Amazing Club，Hello，晚上好，咁多位朋友仔大家好。今日咧琴日就同大家介紹完 fashion 啦，咁今日咧就要同大家咧襯翻個靚手袋啦。Hello，係啦，因為今日咧特登咧着翻我琴日咧最推介嘅一套衫，咁呢套咧我自己咧都琴日已經講到明咧，我係一定買呢一套噶啦。咁所以咧，等我今日咧就順便去試下啲靚袋，睇下有啲咩咧可以襯翻我今日呢一個 outfit 先。係啦，嗱入到嚟嘅朋友仔同我 say 個 hello 先，等我校翻暗啲咁對先。OK，係啦，可以。好嗱，入到嚟 say hello，係啦嗱，今日啲袋咧全部咧都會係新年前出貨啦，咁所以咧大家就可以揀定啲袋貨，大家新年用啦、拜年用啦，好啊，係啦，同埋咧就可以逗利是嘅時候用啦，咁樣。Hello 子希 ，Hello 大家好，係啦，咁啊，今日咧好抵啊，係啊，勁抵啊！我想講節上節啊，而家係嗱。即係唔好再問我咧咩買多兩件有冇再平啲啊？今日咧基本上咧你咧就係已經係接近半價就可以買到噶啦。呢一啲袋咧之前可能咧出邊咧都會有做過唔同嘅優惠啦，但係今日呢一個優惠咧係絕對平過任何出邊嘅一個直播優惠，或者係個普通門市嘅優惠。因為咧我哋今次咧算係一個大清倉，咁所以咧就。嗱，雖然數量唔多，或者甚至乎有啲顏色咧已經係斷咗噶啦，咁但係咧剩翻落嚟呢一啲咧，我哋就直接咧就已經係接近半價嘅，同埋有一啲咧係特別平啦，係有啲可能400幾蚊，今日就可以買到佢哋嘅袋啦。Hello Sammy，Hello Kong Kong，Hello 大家好，係啦，我見到咧立一立咧有啲咧本身2000幾蚊嘅，我哋今日咧就可能係。千鬆啲蚊就已經有啦，跟住有啲咧本身係1000幾蚊嘅，今日咧400幾蚊又有500幾蚊又有，係啦，咁啊大家咧應該都唔陌生噶，睇我後面咧就已經知啦。哇，係地圖袋啊！嗱，你哋有冇話特別想睇細袋定大袋先？咁如果你哋冇特別咧要求嘅話咧，咁我就自己發版噶啦，咁你哋就留低喺度睇呢個手袋版嘅阿媽家姐，係啦，咁啊由我去發版去介紹俾你哋啦。咁啊，我自己隨手立一個先啦。我介紹咗呢個先啦，一係呢個好得意嘅，我覺得呢個我哋係3個顏色嘅。佢係一啲咧，好似手機袋咁樣，但係佢比起咧手機咧，佢又會大少少，所以變咗咧，你平時咧，如果真係少少嘢嘅時候咧，或者出去食個飯咧，你就可以孭啲。咁我揀咗一個顏色先，我揀呢個黃色啦，我揀黃色啦，係啦。Hello Sharon，Hello。嗱，呢一個嘅話咧。你會見到咧，嗱佢係跟埋條長帶俾大家，但係呢個咧佢唔係話扣落去嘅長帶嚟嘅。Hello Sophie，係啦，嗱佢呢個係連住嘅。你轉頭幫我撳嗰個留言啦，唔該。好啊，係啦，咁啊呢個咧，咁佢就唔係拉鏈，咁佢就係拍鈕嚟嘅。呢個拍鈕係啦，咁然後咧打開佢咧，入邊咧就冇任何暗格噶啦。咁但係你見到咧，其實咧佢都頗深啦。咁同埋佢咧係有個托底嘅，即係呢個位。咁所以佢係會有厚度。幾時會到貨？呢個係新年之前，新年前就會到貨啦。嗱，如果以一部咧 iPhone 為例啦，咁你擺完落去咧，嗱佢見到咧，其實佢係仲有一個餘位喺度嘅。咁所以就算你係一啲Pro Max 啊，一部大部啲嘅電話咧，呢個都絕對載到。咁除咗咧可以載電話咧，其實咧係你可以再繼續載啲粉餅啊、紙巾啊、唇膏啊，你見到仲有好多位。咁所以咧，佢雖然佢咧係一個細細地嘅袋，Hello 慧芝，Hello，咁但係佢絕對咧唔係一個廢包嚟嘅。嗱，佢可以載到電話啦，可以載到好多你平時咧出街應該要有嘅嘢，佢都可以載到，就算係可能車匙啊、濕紙巾啊，你載多2包紙巾咧都係 OK 嘅。同埋咧，你又可以單邊孭又得啦，係啦，單邊孭又得，好好睇啦。或者係斜孭袋又得啦。嗱，呢啲咧好好睇。同埋咧，你日常咧可能真係去下旅行咧，唔係好多嘢帶嘅時候咧，都可以拎一個咁樣嘅細細地嘅袋仔。有時上機落機啊，或者係平時出街食下飯啊，帶呢一個咧都會好好睇。咦，可唔可以幫我影個相喺邊啊？哎呀，唔記得咗啊，唔記得咗連啊，唔緊要，我哋轉頭先咧咁。Hello LY，係啦，咁我哋轉頭就影相。嗱，呢一個咧，我哋會有3個顏色嘅。
3個顏色係啦，咁啊你是但幫我連一邊啦，我仲有另外，大家等一等啊，我連個藍啊先，係啦，等一等，咁我仲有2個顏色嘅，轉頭同大家講埋啊，等等啊，等等。OK，翻嚟，係啦。咁呢個袋咧，嗱，我覺得咧，如果好似我哋咁樣咧，白色、藍色咁樣嘅一個穿搭嘅話咧，襯翻呢啲啡係咧，黃通嘅呢一啲咧，其實都已經係好襯噶。咁或者咧，就可以，如果大家中意平時着開啲紫色啊，中意着開啲粉嫩啲嘅咧，你可以揀呢一個粉色嘅。粉色都好靚 ，Hello SJ，Hello， 係啦，嗱，粉色都好靚嘅呢一個。咁另外咧，我哋都仲有個灰色，呢啲咧真係你冇睇佢細個，佢係絕對裝到極多嘢啊！我哋可以示範下可以裝到啲乜嘢。可以啊。嗱，基本咧，我走去攞啲物資過嚟先。你想要咩物資啊？嗱，我而家咧拎我手袋過嚟先。呢個水係嘛？呢啲都裝到一定。係啦，嗱，而家咧去裝下啲可以有啲咩唇膏啦。嗱，我哋可以水，我哋試咗個水先。可以啊。係啦，嗱，如果裝支水，得係絕對揸得落一支水啦。跟住可以裝電話啦，跟住可以裝唇膏啦，跟住咧睇下有啲咩先吓。哇，唔好意思，我覺得有啲重。跟住有粉餅，嗱粉餅啦，跟住係塞得落啦，都仲有位啊！嗱，我費事抄其他嘢，因為我袋太重啦。係，一裝咗好多嘢去，係可以放埋喺耳邊先。嗱，但係咧基本咧，即係一啲電話啊、粉餅啊、唇膏、水咧都裝得落。但係呢個細細地嘅一個袋仔，可以裝晒咁多樣嘢，仲可以咧拍翻埋佢呢個拍鈕嘅。係啦，可以拍翻埋，咁所以其實咧，佢容量係非常之高嘅，係啦，好高容量，同埋佢本身個袋咧，佢呢個係咪牛皮嚟㗎呢個？係啦，係頭層牛皮。頭層牛皮，咁所以咧嗱，雖然佢係頭層牛皮，好襟用啦，即係點刮都唔會花嘅嗰一隻啦。咁同埋咧，佢係好輕身嘅，因為平時我哋以往認知嘅一個牛皮咧，佢係會比較重啦，比較硬啦。咁但係咧，佢呢隻咧係輕身，係軟身嘅，大家應該對呢個牌子都完全唔陌生㗎啦。係啦，咁啊就大家咧就可以係入手翻呢一個袋，同埋今日咧。話俾大家知，500幾蚊嘅啫。佢原價咧呢一個咧係千幾蚊嘅，1288。佢原價係1288，我哋今日咧588就已經有啦。咁我哋3隻顏色，嗱大家可以揀翻，你睇下中意粉色啦、灰色啦，係啦，定係我而家身上面嘅啡色。咁但係如果咧你問CC 推介咧，我就一定係揀我而家孭住嘅呢一個啡色，因為我覺得真係好靚，好好睇。咁但係我哋可以單獨咧孭俾大家睇下呢一個嘅粉色啊。嗱，粉色都好靚啊，勁溫柔啦。粉色就會係有種少女感多啲嘅呢一個。嗱，少女感多啲。咁但係如果你話唔係，我唔中意咁妹豬嘅，或者我想型格啲嘅，咁我就可以揀灰色。係啦，灰色咁樣咯，係啦，嗱，我哋3個都影一個相先，影一個灰色先嚟。好，跟住咧就下一隻色就嚟個啡色先。係，如果有時咧去旅行咧，機場咧呢個袋其實好好用喎。係啊，我就係話上機落機咧，其實好夠噶啦。諗下水都載到咧，其實真係 perfect，perfect，係啦，OK。係啦，就係咁樣啦，3個顏色，睇大家中意咩色啦。嗱，588啫，係啦，同埋咧，大家都會見到咧，佢真係一個咧，即係地圖嘅設計，佢用咗地圖
去做咗佢哋嘅主題啦。咁咧佢係有個托底，咁呢啲咧都係硬底嚟嘅，即係會挺身，佢唔會墮晒底嘅。咁同埋成個袋咧，其實咧就算你用耐咗咧，因為佢頭層牛皮好襟用啦，所以咧你又就算用夠咗都好，佢都唔會話咁樣扁晒咧。平時有啲袋咧，你會用下，你會係墮晒，跟住呢啲位都接晒，跟住撇咗落嚟，好似啲 boot 咁樣噶嘛。咁但係呢個咧，佢係用咗一個好靚嘅頭層牛皮，所以咧佢係唔會變咗殘蚊蚊。你就算咧用佢咧10年8年咧，佢都係咁樣挺身，都係咁靚，同埋佢真係唔會花甩，唔會話點樣去磨爛咗啊、甩晒色啊嗰啲係絕對唔會甩皮嘅呢一啲。咁同埋咧，你會見到咧，佢呢啲紋咧全部都係好特別嘅，所以唔會話咧咁容易同人哋撞款啦。呢一啲全部都係防刮花啦、防潑水啦、極輕身啦。嗱，你譬如話勁輕身啦呢一個袋，咁所以咧，同埋佢呢個。你見個長條型咧，簡直嗱黃金比例。你擺完個電話，你見到我呢一個，擺完個電話，擺完支水，佢全部都係咁輕盈㗎，唔會話嗰種咧賺到你個袋變晒型啊，或者係嗰種已經係覺得哇你擺咁多嘢嗰種感覺，佢都係有種好輕盈嘅感覺。就算我放咗咁多嘢，放埋支水，一啲都唔會覺得重咯。嗱 A8 就係灰色 ，A8 係灰色，超級靚。然後咧粉紅色呢個係 A10 粉紅色，跟住仲有呢個香檳金係啦，即係啡色啦。呢個就係 A9，咁我哋就係三個顏色啦，係啦。咁我就將有支水啦，逐個擺低啦。跟住咧就有電話啦，跟住咧就有粉餅啦，跟住又有唇膏啦。係一支我新買嘅唇膏，係啊，就係咁樣啦。咁跟住咧，我就講下一個款啦。因為咧呢幾個款咧，我係覺得咧真係好推薦，尤其是咧可能咧我嚟緊咧睇演唱會啦。咁咧呢啲咧又好方便啊，因為咧我唔會，即係我唔係揸車嗰啲女仔啦。咁變咗咧，我有時咧我會全部嘢都拎晒上身，我唔會話擺喺架車度。咁但係我有時就有啲場合就需要孭一個輕盈啲嘅袋，孭一個手機包。咁但係一般市面上嘅一啲手機包就真係只係放到手機。咁但係呢個咧，佢唔係比手機包大好多，但係佢裝嘅嘢絕對比一般嘅袋係多好多嘢。咁所以呢個係極度推薦大家。而且今日咧呢一個價錢你喺出邊從來唔會見到，今日只係588蚊。你平時出邊買1288，係啦，所以我哋係直接係低過半價。講多次啦，呢個係 A8，呢個 A9，嗱 A9 呢個近啲俾大家望下個 pattern 啦，係啦 A9 咁樣嘅 ，OK， 跟住仲有 A10，係啦，就係咁樣啦，三個影一個相，係，OK， 係啦，就係咁樣啦，好，咁跟住咧就下一款啦，因為我哋今日好多袋款啊，咁所以我哋就爭取時間就嚟呢個啦。呢啲係我最中意嘅水桶袋，哇耶！好靚啊！我想講呢個水桶袋，因為咧我係好中意咧嗰啲咧拎住啦，咁樣拎住嗰啲啦，或者係我中意咧咁樣翹住啦。咁出去行街咧，其實咧平時啲女仔咧可能會中意上磅啦，但係咧我係中意咧係嗰種貴婦式嘅孭袋，即係好似我而家咁樣，就中意咧一邊咧就拎住我嘅戰利品啦，一邊咧就拎住我嘅手袋，跟住就好似咧一抽二掕，然後就好似買咗好多嘢嘅感覺。同埋咧，我係嗰啲咧，譬如話我去咗唔同嘅鋪頭買嘢，咁有時咧有啲女仔會中意將所有嘢執埋落一個紙袋度啦。但係我唔係㗎，我中意有咁多袋，有得咁多袋，跟住就覺得自己哇滿載而歸咁樣嘅感覺。所以咧，我就係成日都係咁樣去拎呢一袋咯。跟住我就勁中意，勁開心。呢一個咧地圖袋咧，其實咧佢同啱啱個 pattern 咧係差唔多嘅。你會見到咧，都係呢一啲咁樣嘅地圖嘅紋啦，都係360度都係有嗰啲嘅紋喺度嘅。咁呢度係一幅地圖，咁後面咧就係一啲海洋佢哋海洋生物啦，叫做係有啲好似啲鯨魚啊咁樣，咁有唔同嘅 pattern， 有啲帆船啊喺度啦咁樣啦。咁前面正面就係一個地圖咯。咁三個咧都係同樣地噶啦。咁黃色。不過咧，佢呢啲袋咧，你而家睇到可能呢個款啦，但係有時咧，你可能真係買咗呢個收咗貨，未必都係咁樣嘅。係未必係咁，因為佢就算係同一匹
同一個皮啦，但係佢可能係咧係因為佢一路切割係會唔同，所以佢有機會係褪咗。即係你冇話，我嚟到點解咧？佢個黃色咧係歪咗嘅。嗱，唔係次貨，係因為每一匹布咧，即係佢都會有少少獨一無二嘅，等於好似你洗水一樣咧，係唔會 exactly 一樣嘅。咁啊，咁呢個就留意翻啦，或者係好似咧呢個咁樣，咁佢嗰個咧都係變咗呢度係可能橙色多啲嘅喎，咁呢個咧就係可能係粉色多啲喎，咁啊每一匹咧都係有少少唔一樣嘅個皮，係啦，咁啊大家留意翻啦，咁咧所以咧佢係獨一無二嘅一個叫做板塊，即係一個地圖嘅板塊，咁係獨一無二，咁每一個袋都會有少少唔一樣嘅，係啦，咁就變咗。嗰個就真係屬於你自己嘅一個袋咯，咁就係真係獨一無二，同埋咧啱啱就算係手機包都係一樣嘅，即係所有都係獨一無二。同埋呢個咧，其實佢入邊咧係咪有一個長帶咧？噔噔，係啦，佢會有長帶今日俾大家嘅。咁呢條短帶咧，你係可以拆得嘅。可以拆，咁你就可以換咗個長帶落又得，或者甚至乎你直接扣一個長帶都可以嘅。你幫我扣一個啊，係啦，咁俾大家望下。咁咧，如果係粉色就係配翻粉色嘅帶啦，跟住如果啡色咧就係配翻啡色嘅帶嘅。咁同樣地啦，灰色咧都係拼翻灰色嘅帶，係啦，都係拼灰色嘅帶。咁所以咧就係一樣噶啦 ，OK， 係啦，咁咧。我哋就可以有短帶有長帶，咁你就咁單咩都係好好睇嘅，或者咧係咁樣，又可以做一個斜孭袋。嗱呢一個 size 就比啱啱講話一定係大個啲噶，但係佢絕對都唔係大個啦。嗱，可以咁樣影個相，等陣先。OK， 係啦，就係咁樣啦。咁我哋就。個 size 咧，你會見到係明顯大啲啦，同埋佢個底咧都係大啲嘅，嗰個方好多啦，深好多啦咁樣嘅。咁呢個咧就真係貨你，即係再多少少嘅嘢，或者咧可能你有小朋友，你需要咧出街嘅時候裝少少佢嘅嘢啊，裝多啲可能啲消毒嘅嘢啊嘅話咧，咁呢個可能就啱大家多啲嘅，係啦，呢一個啱大家多啲，或者你平時出街都習慣係拎好多嘢嘅話咧，都可以帶下呢一個，係啦，咁佢就會比啱啱嗰個再大少少細啲，甚至乎你可以裝埋個化妝袋落去都可以嘅。咁但係你咧都係可以咧咁樣翹住孭又得，或者斜孭袋都可以嘅。咁佢呢個咧就冇拍鈕冇剩噶啦，咁就純粹咧喺呢個位咁樣束起佢，咁樣拉住呢條繩束起佢就 OK 噶啦。咁你要打開佢嘅時候，你就咁樣掹咧就已經開噶啦。咁至於有冇暗格咧？嗱，呢一邊係有一個暗格。一個暗格，咁另一邊就冇噶啦。咁同埋你咧入邊摸落去咧係即係嗰種皮嗰種咧絕手係啦，有少少好似啲驚皮咁樣嘅感覺嘅。係啦，咦你可以可以影埋個牌子，係啦就係咁樣啦。咁同埋咧佢呢個都真係好滑手啊，都係頭層牛皮嚟嘅呢一個。咁所以咧佢係都係好襟用啦，唔會咁容易刮花啦咁樣咯。係啦，咁同埋佢呢一啲咧嗱金屬呢啲位咧，佢呢啲係用咗真金去咗鍍咗一個係鍍咗個金喺度嘅，係用真金去鍍金嘅呢一個。咁你變咗咧佢係好有一個光澤感，同埋呢啲咧係唔容易甩色嘅。呢一個袋你可以裝埋遮啊，裝埋一啲水啊。都係 OK 嘅，係啦，就係咁樣啦。咁同埋佢嘅暗格你都係可以再八通啊，再下啲平時要嘟嗰啲咧，你就咁樣又係擺落去嘟就已經得噶啦，唔需要話拆嚟拆去咁樣咯。咁同埋佢又有長有短嘅帶咧，咁大家就中意你點樣拎都可以咯。係啦，咁啊你自己隨時今日中意拎住，第二日我中意斜孭都可以咯，就係咁樣啦。咁我哋3個顏色都係800幾蚊。係啦，800幾蚊啫。呢個袋之前咧，我喺第二個台見過，優惠極都要1280。係啊，你喺第二度買咧1000幾蚊，已經係優惠咗噶啦。但係我哋今日咧優惠極係幾多？898，完全唔過千。因為咧嗱，真係同大家認真講。你無論睇邊個台都好，或者係佢門市做優惠都好咧，都係從來唔會見到呢一個價錢。Amazing Club 咧就係咁 amazing 噶，從來咧呢啲優惠咧都只係得 Amazing Club 先有嘅啫。咁但係當然啦，當我哋去做到咁平嘅時候，
好多時啲貨咧就真係得翻幾個啊，或者甚至乎有啲可能啲顏色已經開始慢慢去斷咗。咁所以你會可能咧有某一啲款，你會發覺啊，我之前見過有乜色乜色嘅喎，咁你哋今次點解冇嘅？咁就係因為咧，我哋做到咁平嘅價錢，啲貨就一定相對上就唔會係咁齊全，就係咁樣解啦。咁所以大家睇啱真係要快啲入手啦，真係800幾蚊咧，呢個牌子係比較少去做到咁平咁優惠嘅。嗱，3個顏色逐個講關鍵字啦，呢一個灰色係 A11 係啦，成個袋好挺身好靚嘅。但係佢又未至於咧，有啲咪係好圓嘅，咁圓嗰啲咧就會好壓榨咯。咁但係呢個就少少扁扁地咧，其實佢嗰個袋型反而咧嗰個感覺仲和諧啲，冇咁壓榨嘅感覺。咁我哋中意呢一個型多少少嘅。咁呢個就 A11啦，跟住呢一個香檳金色A12 898，跟住仲有呢一個 A13係啦。咁啊，都係898蚊 A13，睇下佢原價幾多錢先，有冇寫咧？而家都冇寫，但係佢原價好似1600幾嘅呢一個。佢呢啲吊牌上面寫好似係啊，差唔多1600幾啊，係啊，咁但係今日咧800幾蚊就有啦，800幾蚊。同埋佢呢啲質料都係用頭層牛皮咧，即係唔係出面嗰啲 PU 啊咩嗰啲。係啊，唔係膠啊，唔係 PU 啊，頭層牛皮真皮袋800幾蚊。有牌子係啦，有牌子呢個叫做 Paprika 係啦。所以講呢個袋咧，我以前咧都係有買過㗎，跟住都係千幾蚊啊，同埋咧係好興㗎啲袋，同埋佢咧，因為地圖袋咧係一定最穩陣啦，同埋冇死㗎，咁所以咧佢係一啲萬年興嘅款，即係等於好似你平時買一啲 monogram 嗰啲袋咧係永不過時嘅，咁而永不過時嘅嘢，即係代表咩？佢從來唔減價。咁但係咧，我哋而家真係好稀有地咧，去做到呢個咧係接近半價，或者甚至乎有一啲真係低過半價嘅價錢咯。多謝 Sharon，多謝 Man，係啦。咁啊呢一個嗱，重複多次啦。A11係灰色 ，A11，跟住 A12，Hello Lily，Hello，跟住 A13。A13就係粉紫色，佢係個粉紫啊，叫做佢叫粉紫咯，但係佢有少少似粉紅咯。係啊，佢呢個品牌佢就主打都係呢3隻色噶嘛。係啦，係咯。佢寫粉紫，咁但係大家留意翻咧，就係同你就應該冇色差噶啦。咁大家就睇翻直播個顏色為主。係啦，直播個顏色為主，咁啊有時個名咧可能寫咗紫，跟住可能你哋收到咗，點解唔紫㗎咁樣？咁啊留意翻直播見到咩色咧就係咩色，咁同埋都同大家講多一次啦，佢呢一匹地圖呢一匹布咧。係啦，咁呢個皮咧唔係叫布啦，呢個皮咧咁係因為每一匹咧都係獨一無二嘅，咁所以咧佢車嘅時候有機會咧，佢嗰個方位咧係唔一樣嘅，即係你冇話，我呢度咧係見到香港嘅喎，點解我收到之後咧香港唔見咗嘅咁樣？意大利嘅，係變咗意大利，變咗歐洲嘅咁樣啊，就係咧，因為佢每一匹都係唔一樣嘅，即係可能佢就係車咗喺你下一位朋友仔嘅嗰個袋度咁樣咯，咁所以留意翻，咁你見到咧，我而家手上面呢幾個。嗰個 pattern 都係有少少唔一樣嘅，係啦，就係咁樣啦。咁個個都係獨一無二嘅。好，跟住你呢個係咪你就係介紹呢個係咪想？呢一個呢個都靚，呢個靚啊！想講咧，佢係可以咧嗱，佢係有長同埋短嘅，佢係咪攝咗入去？翹咗入去係啦，即係長短都可以。呢個咧就可以翹入去，明㗎啦，明㗎啦。嗱呢個咧佢就係可以長孭。可以短孭嘅，即係你短孭咧就可以變咗一個咧，好似格拉底袋咁樣啦。咁然後咧，你可以斜孭都得嘅，斜孭都得嘅，呢啲好靚喎。呢個我可以直接孭晒兩個，好老土啊。同埋呢個係啦，咁啊有2個孭法，咁咧點解咧可以做到咁短咧？即係咧。啱啱咧，我哋個小助手咧就幫我咧就咁樣翹咗入去。咁其實咧，大家咧平時我諗你哋咧，如果拎開咧某一個牌子嘅袋咧，應該都會咁樣做。呢個好襯我，呢個好靚啊！同埋我自己個人比較中意咧短啲嘅，係啦。咁所以咧，你就可以咧咁樣打開咗佢，跟住咧將佢咁樣翹入去啦。跟住另一邊咧又係將佢翹入去，係啦。跟住就
嗱，佢係唔會影響你嗰個袋嘅使用嘅，因為呢條帶咧其實佢係會咁樣貼住咗呢匹布呢匹皮上面嘅，成日講咗布添。咁啊呢個咧咁樣呢個厚度咧，其實都絕對載到嘢㗎啦。啱啱都有講啦，嗰啲啱啱日常嗰啲咩紙巾、粉餅、唇膏、電話，全部都放得落㗎啦。長銀包咧其實都塞得落嘅，不過咧如果長銀包塞咗落去咧，可能咧就冇即係擺唔到其他嘢啦。咁同埋佢呢啲咧，其實佢有晒暗格嘅。嗱，有晒呢啲。都仲可以擺到個電話。係啦，嗱，長銀包塞咗入去，康康好翻未？康康好咗好多啦，不過佢今日就休息，係啦，咁所以佢今日就唔喺度咯，係啦。咁啊呢個咧，你見到佢放到長銀包，咁其實你都仲可以咧攝到電話啦，同埋佢因為佢咧前後都會有暗格嘅，咁所以你都仲可以攝下。如果你有需要有啲卡啊，仲有啲嘢要攝落去咧，都可以塞到嘅咁樣咯。咁同埋佢呢個高度都仲有位，你真係放啲唇膏喺面啊嗰啲都得嘅，或者攝側邊都仲有位嘅。咁樣咯。通常用呢袋都唔會帶成個長銀包。係啦，啱啱就想講呢樣嘢啦，因為咧帶得呢啲袋咧，其實佢入邊咧已經係有一啲暗格啦，有一啲拉鏈格啦，咁所以咧有時咧其實啲證件啊或者啲錢咧，其實都可以直接攝落嗰個拉鏈格度，咁你就可以當佢一個咧，好似啲wallet on chain 咁樣咧，咁啊直接當佢係長銀包咁樣用咯。咁呢個就叫做順豐袋咯，順豐袋。咁我覺得呢個都幾靚嘅，同埋咧好中意咧短咁樣孭，短咁樣孭咧，哎呀〜拍翻佢先，短咁樣孭咧，其實係會靚啲啦，同埋咧，你見咧我而家咁樣襯牛仔褲咧，都係非常之好睇嘅。跟住呢邊咧就可以一個斜孭袋長版，咁大家可以參考下，咁樣長同短都可以咯。咁同埋下面咧，下面都係地圖。都係地圖嚟嘅，咁而家我啱啱而家介紹嗰啲咧，全部都係用咗地圖去作為一個主要嘅元素啦。因為其實咧呢一個牌子咧 Paprika 呢個牌子咧，其實咧佢最出名咧就係佢哋嘅地圖袋咯。咁所以我一開始一定係講咗啲地圖袋先，同埋今日啲地圖袋咧係特別平，特別平，特別有優惠。呢一個咧估唔到嘅價錢，佢係488蚊咋，買個咁靚嘅地圖袋啊，真係超靚！同埋咧，以前有段時間真係好興地圖袋㗎，真係好靚㗎。嗱，佢下面咧都係做咗佢哋嘅呢個皮㗎，做咗呢個皮㗎，係啦。佢原價係990，原價990，今日我哋488，即係而家係幾多折啊？而家都係半價㗎啦，都係半價啦，真係好抵啊！呢一個400幾蚊可以買到個咁靚嘅袋，冇錯。真皮喎，頭層牛皮喎，靚嘢喎，絕對咧唔會花唔會扁啦，點用都係佢呢啲位都係停㗎。嗱，你見到我咁樣撳落去佢都係停。咁啊當然咧呢一匹咧佢就係臨身嘅，咁但係都係停嘅。咁所以咧你無論你又係咧用幾多年都好咧，都係咁靚仔。同埋呢一啲金屬呢啲位咧，佢都係用咗真金去鍍金落去嘅，咁都係一樣。咁所以咧非常之好睇，同埋個長咧其實23 cm 係好夠㗎啦。我平時屋企咧用嗰啲都係23 cm 咁上下，都防水啊！呢啲質地防水㗎，因為頭層牛皮佢都係防水㗎，係啦，就係咁樣咯。咁同埋佢呢個鏈都好咧。呢個鏈都係用真金鍍金嘅鏈嚟嘅，咁所以咧佢唔係嗰啲好 cheap 嗰啲料嘅，你可以見到咧佢非常有質感啦。佢鏈即係點樣咧？你稱落去咧，佢都係有手感嘅，而唔係嗰啲咧嗰啲普通嗰啲鏈咧，咪好脆弱，跟住可能咧俾人哋撞一撞啊，你個袋就跌咗落地下，好似拍劇嗰啲咁樣，即係好有畫面係嘛？嗰啲啊，跟住你就係唔通你就係邂逅個男主角咩？你多數撞嗰啲都係麻甩佬嚟㗎咋。跟住就跟住個袋仲要跌咗個嘅地下嗰度咁樣，咁但係呢一啲咧唔係啊，佢真係成個咧係好有質感嘅，真係好靚嘅，個粗粗地咁樣咧係好靚嘅，咁所以咧嗱真係呢個好值得入手，同埋真係好到400幾蚊就可以買到。嗱灰色咧啡色都好靚嘅，灰色咧就係 A3，呢個係 A4。咁啊，我諗我今日推薦嘅大部分都係揀啡色嘅，因為我真係好中意佢哋呢個啡色。佢呢隻啡咧係
係好靚嘅嗰隻嚟嘅，佢唔係話好暗沉，亦都唔係嗰種好鮮嘅嗰隻啡咯，佢係會咧一孭上去咧係會有種溫柔感，係即刻係好嬌嗲嗰種感覺，好女仔咯，同埋我係覺得好中意呢一種感覺，所以嗱呢一個真係要買，同埋我覺得呢個 size 真係啱啱好，即係如果你覺得啱啱嗰啲水桶袋你會嫌話太大個啊，或者係我平時唔會裝咁多嘢嘅話咧，你就可以揀呢個。咁我嗱呢一個容量咧，老實講。我覺得手機包比佢嘅容量係會再大啲，咁但係手機包咧就即係佢係得一個拍鈕啦，同埋佢係冇暗格啦。咁而呢一個咧，佢就係即係都算係一個密封式啦。咁然後一打開佢咧，又會有拉鏈格，同埋會有一個暗格，即係有兩個格喺入邊。咁就覺得呢一個都係非常之好咯。係啦，就係咁樣啦。咁呢個就係A4 488蚊 A4 係啦，呢個就 A3 咁樣咯。好，我哋係呢個有冇影到相啊？我哋啱啱影多次啊！嚟 ，OK 係啦，就係咁樣啦。好，跟住咧，我哋嚟個大袋啊。係啦，呢個重磅大袋，咦，嗰個係咪嚟㗎？唔同款，有咩唔同㗎？呢個個扣呢個位，同埋佢仲有個細袋仔入邊㗎。好抵啊！係啊，哇！呢個使唔使2000蚊啊？呢個平時賣2000幾蚊㗎。哇！呢個抵啊！呢個仲有嘢送啊，最中意有嘢送㗎。呢個嗱，佢咧係會送埋呢一個，哇！真係好珍貴，佢仲要包住咗，唔捨得拆佢添。好靚啊！哇！真係成幅地圖嚟㗎，好靚。嗱呢個咧。佢係打開，佢呢個送埋俾你嘅。你平時咧，如果你中意咧，你即係就咁拎呢個出街咧，都好靚嘅，係啦。或者你當佢銀包用咯，咁佢就本身係翹住咗勾咗喺入邊嘅。你中意可以拆咗佢出嚟又得，或者你照當銀包用咁樣劈落去都得咯。咁呢個就送埋俾大家。跟住呢一個袋咧，哇，好抵啊！1000蚊鬆啲咋呢一個咁大個袋，1088，1088，但係佢又跟埋一個袋仔喎。哇，好正啊呢個！我想講佢個袋仔，其實我啱啱望一望咧，我覺得好靚喎。係啊，不過我覺得粉色靚啲啊！你望下呢個粉色，呢個咧，哇，好靚啊 Africa， 你攞咗嗰個？我攞咗 Africa，係啊 ，Africa。我想講嗰啲袋咧，全部都係出口去歐洲啦、意大利啦，同埋日本㗎。即係佢係出口去意大利同日本，咁所以咧，佢全部咧都係一啲非常之靚嘅一啲料啦，咁同埋咧啲歐洲人咧就係好中意佢哋呢個設計咯，咁同埋佢一打開咧見少女心啊，呢個粉色係勁靚啊，同埋咧嗱粉色呢一個咧佢特別咧就係呢個嗱 Africa 咧呢一個佢係好 colourful 嘅，你會見到咧紅紅黃黃藍藍咁樣，咁但係如果咧我灰色嘅呢一個咧佢就冇咁多配色嘅，係啦，我呢一個咧就係喺邊度？呢個係邊度？呢個都係 Africa 嚟㗎，唔係喎，呢個歪少少咯，所以即係呢個係歪少少嘅 Africa，係啦，歪少少嘅 Africa。咁所以咧嗱，就係每一匹咧都會有少少唔一樣嘅。咁同埋你會見到咧灰色呢一個咧就係冇咁 colourful 嘅，係啊冇咁 colourful 咁樣咯。係啦，咁就我哋會有兩個顏色，咁啊一個灰，一個咧就係粉紅色，咁啊咁樣。好啦，我哋又可以影相。好啊，嚟。咁同埋咧，佢會有埋個袋嘅。我應該連埋個袋一齊嘅。係啊。咁樣，係。OK，係啦，就有兩個。哇！佢連埋個袋真係好抵。平時咧，如果出邊買個咁樣個袋，都幾百蚊啊。咁但係咧，我而家連埋送埋俾大家，同埋呢個本身淨係呢個袋都2000幾蚊咯，2000幾蚊。而家咧。1088就已經有啦，好抵啊呢個！嗱呢個咧叫做銀河灰啊，銀河灰咁啊 A16呢個咧就係浪漫粉紫係啦，就 A17咁啊，佢呢個皮咧都係做翻呢個咁樣粉粉地紫紫地咁樣嘅色嘅，係啦，咁同埋成個袋咧都係頭層牛皮啦，咁同埋咧都係呢啲咧係放到 A4 紙嘅，係啦，放到 A4 紙，同埋可以上到膊嘅，上到膊。但係佢又未至於超級大個，我覺得如果你可能翻工啊，需要拎下啲電腦啊，會拎下啲文件啊，要見客嘅話咧，其實呢個都係唔失禮嘅。你望落去咧都係千些嘅樣，咁只不過你今日咧係特別平，
1088特別大優惠，所以先至咁平。同埋咧，佢咧呢一個咧係有長咧係47，咁所以咧係絕對係放到 A4 紙啦，絕對放到電腦啦。同埋佢咧係呢啲紋咧都係呢啲翻 office 完全用咧一流。係啊，翻 office 真係一流。同埋有時咧真係嘅，我覺得咧翻工咧有時咧我會有一個大袋咧係真係劈晒啲入去，唔需要買到好貴，跟住咧但係又見得下人啦，即係唔會係有種哇你孭個咁 cheap 嘅袋㗎咁樣。咁但係有時咧我又唔捨得孭個太貴嘅袋咧，因為有時翻工咧即係有少少好似粗用咁嘅感覺嘛，即係有時你會亂咁劈㗎嘛，你唔會即係點講咧？我哋可能周圍去嘅時候咧，有時候啲情況真係要劈落個地下。咁但係哇，如果你買啲萬萬聲嘅袋，然後你劈落個地下，其實你真係好心痛。我好想每一次咧都要攞翻紙巾啊，鋪咗一啲紙咧，跟住先至安放我袋咁樣。咁但係同埋咧，有時咧。可能你一啲貴啲嘅袋咧，我連打開佢咧都要就住咁。咁但係如果呢一個咧，真係咁平咧，千鬆啲蚊咧，其實真係好抵。係啊，多謝 Sharon，係啊，我自己都中意呢個粉紅色啊，呢一個 A17呢一個。嗱，我真係大推，因為咧呢個 size 係絕對啱啱好，唔會話超級闊。因為咧我以前試過買咗個袋係咁大個啦，跟住我咧我冇特別睇 size 去買啊，跟住我就諗住咁佢放到 A4 咁應該都 OK 啦，即係我就淨係諗佢放到 A4。冇諗到佢大到咧，佢連 A2 都擺到啦就嚟，佢係闊得好緊要，跟住直頭咧好似咧連張被啊羽絨都可以塞得落去嘅嗰種感覺。但係嗰啲真係太大個，你孭上去咧，好似孭咗嗰啲奶粉袋，嗰啲唔係奶粉袋，尿片袋咁樣，即係有種咧真係阿媽嗰種感覺啦。咁但係話晒我都係後生女啊嘛，即係拎個咁巨型嘅袋，都唔知做乜，即係最後我就擺咗屋企啦。咁嗰個袋咧都唔平㗎，係啊，都係名牌嚟嘅。咁但係咧，佢嗰個設計我覺得都頗失敗。咁但係呢一個咧嘅話咧，其實佢真係啱好。你會發覺咧，你買完翻嚟，因為佢都係好輕身嘅，超輕身。咁所以你買完翻嚟，你會發覺咧，佢係一個神級袋。你有時即係趕住出門口咧，你唔會再慢慢執到好精緻。究竟我要今日重點拎啲乜嘢㗎嘛？我就係咧，我每一日咧，點解我翻工都係拎個大袋咧？係啦，啱啱 Mandy 見到我成個袋咧都係好多垃圾嘢，因為我係一打開係咁掉啲嘢落去，我唔理究竟嗰樣嘢有冇用，總之我掉咗落去先。咁呢啲大袋就係可以咁樣用，同埋今日咧我哋仲要送埋呢一個細袋俾大家。咁我哋真係可以當銀包用，或者咧你真係呢啲嘢係可以攝電話嘅。你簡單咧有時出去食飯咧就咁拎呢一個咁樣拎住咧，其實都係好好睇嘅咁樣咯。咁呢個就唔多講啦，1088超級大優惠。之前咧平極咧呢一個咧都要1600蚊。咁但係咧，佢原價係2000幾蚊，之前平極要1600蚊，我哋今日1088，完全完勝任何地方，係啦，所以你哋咧點解咧成日要 follow 我哋就係咁解啦。嗱，真係嘅，呢個遲買平幾嚿就係呢啲啦。等到我哋咧就係有呢個咁樣嘅優惠啦。呢個 A17，呢個 A16，1088蚊，絕對超值。話俾你知，你買完呢個價，你絕對唔會後悔，因為咧。你喺出邊唔會再見到，同埋你就算翻嚟我哋度咧，都未必有呢個價噶啦。咁所以今日咧係一定要入手嘅，同埋新年前咧就已經可以收到貨嘅。咁所以你哋咧新年都可以拎呢一啲嘅袋，或者係拎啲粉紅色啊，咁樣可以應下節啦咁樣。咁啊情人節咧都可以拎下呢啲粉紅色，咁樣都好靚。係啦，咁啊跟住咧就講我擺喺度先啦。係咁我講下一款。介紹埋嗰個咯，反正。呢個係一個色咋？冇錯。哎呀，斷咗色啦呢一個。嗱，呢個冇辦法啦，得一個顏色嘅啫。咁佢有個香薰cấp，但係可能佢唔記得俾版我哋。可能佢哋賣晒啊。唔係有數，不過可能佢唔記得俾版我哋。OK，好啊，係啦，咁啊就咁樣。咁我哋仲有一個咧係香檳金嘅，咁個顏色咧俾大家參考啦。類似呢個咯。係啦，類似。但唔係嚟嘅呢個。係啦。類似呢個，因為佢係呢個款嚟嘅，咁即係呢個扣呢個位係有少少唔一樣嘅都帶，係啦。咁但係香檳金咧就係呢個皮，咁就係但係呢個袋型咯，呢個袋款係啦。咁啊俾大家參考下。咁呢個咧就係A2，即係呢個款嘅呢個皮就係 A2，係啦。咁我而家身上面呢個就係 A1，係啦。咁咧就俾大家望下啦。你呢個係 tote bag，咁佢就入邊冇個細袋嘅。係啦，呢一隻 tote bag 冇細袋噶啦，冇細袋。咁但係價錢咧係一樣嘅，
價錢係一樣嘅。咁咧嗱，邊個抵啲咧？咦係喎，點解嘅？點解嘅？咁所以咧，大家明啦。唔好理呢個，點解嘅唔好理呢個啦。你買呢個算啦，呢個有嘢送喎，一樣價錢喎。咁但係咧，當然嘅，如果你問我，咁佢當然啦，形狀有啲唔同咯，佢呢個有少少斜斜地嘅。係啦，形狀有少少唔同嘅，咁同埋呢個咧就會多咗呢啲小 detail 位啦，有佢個牌子啦。咁啊側邊又多咗啲扣啊，多咗啲繩啊，即係呢啲小 detail 位會多少少嘅。咁同埋你打開咧，佢都會有個好靚嘅一個暗格喺度嘅。有個拉鏈袋咁樣啦，一個暗格啦，咁同埋呢度都會有一個小鈎仔啦，咁樣嘅，即係所以呢個袋咧，其實佢就係 detail 位會多少少，係啦，咁但係咧，如果你話真係反正我覺得我都只係需要呢一個 size 嘅啫，同埋佢呢個會有個窩釘底，係啦，咁嗰個就冇嘅，係啦，咁呢個咧，佢就係打開佢。就係乜嘢都冇噶啦，即係乜嘢 detail 位都冇噶啦。咁啊，純粹就送咗個袋俾你咁樣咯。咁睇下你自己中意啦。呢一款咧就性價比高啲，咁啊好似多嘢啲咁樣嘅感覺嘅。咁但係呢款咧就係細緻啲，咁啊一樣價錢嘅啫。咁呢個就同樣地都有灰色嘅，係啦。嗱，呢個都係灰色，呢個都係灰色，其實爭少少嘅啫。size 都係爭好少嘅啫，咁啊差唔多嘅啫。咁我自己揀就梗係揀呢個啦。咁但係如果你真係覺得中意啲 detail 啲嘅，多啲嘢嘅，咁你就可以揀呢個。咁不過呢個就只係得兩隻色咯。咁 A1 就係灰色，咁啊香檳金就係 A2 咯。咁就係呢個顏色嚟嘅，呢個顏色，但係呢個款係啦。咁但係啱啱呢個款咧，即係其實即係呢一個，但係呢個就冇晒貨啦。咁所以呢個就冇咯，係啦，就呢個就冇噶啦。係啦，就係咁樣啦。好，跟住咧，我哋地圖袋仲有冇其他？有邊款啊？個 Boston 袋。仲有呢個，跟住仲有呢個。呢個好靚啊！係啊。呢個好靚啊！我想講買咗個咧，某牌子嘅咧，啡色嘅一個牌子咧，佢都係買咗呢個袋啊！呢個袋型啊 monogram 咁樣㗎。啡色嗰個。哇！使唔使2萬蚊啊？差唔多。嗰個好靚，因為我好中意呢個袋型噶。同埋咧，之前咧，其實市場上係比較少呢個袋型嘅一啲 QQ 地嘅袋啦。咁所以我嗰陣時我就哇一眼咧就已經睇中咗，跟住咧我用特登去鋪頭度睇，哇好中意嗰個袋型。咁啊奈何咧當時就淨係得嗰個牌子有，你睇下而家呢一個 ，Lily 唔好篤爆我，Lily 唔好篤爆我，你大家心知就得噶啦。你知我講咩？嗰個真係㗎，嗰陣時係冇呢個袋型㗎，所以點解咧我就俾佢迷倒咗。但係而家有平替品啊，其實一樣嘅就係講真啦，我真係貪佢嗰個 brand 咧，係咪先咁貴？咁但係咧呢個真係我中意佢個袋型咧，係佢圓碌碌啊，圓碌碌咧其實好好擺嘢啦，同埋咧其實你拎上手咧好 Q 㗎呢個。誒，幫我影個相先，幫我影個相。係啊，同埋咧，你有冇睇佢好細個咧？其實佢裝到好多嘢噶，就算係我屋企嗰個都裝好多嘢噶。同埋咧，嗱佢又有條長帶跟埋俾大家啦，咁你就可以自己扣落去又得啦，係啦。咁呢啲全部都係真金鍍金噶啦，咁啊超級靚。同埋咧，佢呢度入邊咧就會有一格暗格，同埋呢度咧都係有格拉鏈嘅暗格嘅。咁咧佢成個袋咧，成個袋係咁樣圓碌碌。呢個叫做黃金比例嗱，大家可以望下入邊，係啦，就係咁樣啦。咁咧其實咧，嗱佢咧呢個位係21啦，跟住咧就係12啦，唔係呢度係13，係咪啊？13.5，跟住12，應該係咁樣，係啦。咁啊呢個咧。佢聲稱呢個叫做黃金比例，呢個袋型咧係好靚，因為咧點解我咁中意呢個袋型？因為我覺得佢好似一個迷你版嘅一個行李袋，我覺得好 Q 啊！咁樣拎住咧，其實出街係好好睇噶。嗱，尤其是咧，當然啦，好可惜，我哋今日係只係得翻灰色呢個款。但係咧，你諗下喎，我啱啱咧咁多款，我係冇推薦過灰色。但係呢款咧，我覺得可以灰色，因為佢細啊。咁同埋你見到我咁樣着對白色嘅波鞋啦，跟住咧襯翻我今日呢個 look 咧，其實係好好睇嘅呢個。反而呢個袋型咧，灰色先好睇。如果你話特別有其他嗰啲咩金啊、粉紅啊嗰啲，我覺得爭少少。同埋咧嗱，
今日呢個顏色係特別優惠嘅。哦，唔得，呢個唔靚啦。呢個灰色係特別靚，同埋咧佢係做咗優惠，係888，超抵。嗱，之前大家應該知道咧，係起碼都1400蚊嘅呢一個，但係而家咧今日係888，咁啊當然只係得呢個色，應該咧我哋就應該得3個左右嘅啫，咁啊好少量嘅啫。咁呢個咧我自己咧都會自留款嘅，其中一個自留款就係呢一個。咁啊啱啱嗰啲袋咧我都會自己都會留一個嘅，即係可能嗰大袋咧我都會留，因為咧我係翻工咧我係好少一個大袋，咁因為日常出街咧呢一啲咧就好啱我用咯。呢個好中意啊！佢真係好靚啊！呢個，同埋咧，你望下佢係有啲閃閃地㗎。係啊。佢呢個直地直紋咧，呢個好似河流咁樣 feel 咧。咁你認真望咧，佢有少少咁樣閃閃地，唔知你見唔見到？我諗緊佢呢個超靚咧，好多年前好似冇閃。係啊，佢好多年前冇閃㗎，同埋咧佢特別咧係比起以前係優化咗咧，係再做咗一個防潑水、防水嘅一個面，咁所以佢比以前係再襟用咗啲㗎。呢個係非常之靚，同埋咧就算咧佢啲扣咧係做到好精緻嘅。嗱，呢度可能大家未必睇到佢側邊呢啲，我係做埋佢嗰個牌子名。做咗牌子名，咁所以咧係唔會話係啲咩冒牌嘢啊，唔係仿製品啊，佢真係本身就係 Paprika 呢個牌子咯，同埋佢呢個就前後都係地圖咯，係啦，咁佢就當然佢唔係一匹過啦，咁佢中間咧都會隔咗一浸嘅，咁呢個底都係硬底嚟嘅，咁但係成個袋型都係非常之挺身啦，同埋都係用咗呢個頭層牛皮嘅，係啦，咁同埋佢呢個拉鏈咧全部都係一啲靚拉鏈嚟嘅，咁所以咧唔需要擔心佢棘呢個問題啦，咁啊成個袋咧都係非常之好拉嘅，咁你可以長孭，可以咧就咁手拎，但係我自己中意手拎，咁啊超級靚，勁好睇，同埋好可愛嘅呢一個，幫我影多張相先，嚟，係啦 ，OK 係啦，有乜細個888，非常大 A5，成個好 Q 嘅，青春咗係咪即刻？係啊，同埋咧拎住咁樣咧，好得意啊！成日咁樣，我好中意呢個袋啊，好平啊！屋企嗰個咩2萬幾啊，係唔好用啊，俾我。係啊，因為唔得，我擺喺度都要擺嘅。不過嗰個擺喺度咧好好睇，擺喺度真係好好睇。咁啊呢個咧，即係用咧，你就可以真係粗用得咯。講真，同埋你呢啲咧，因為佢牛皮嗰個柄都係牛皮，所以咧有陣時有啲柄咧唔靚咧，其實就用耐咗呢啲位咪會甩皮嘅。呢一個係唔會嘅，大家可以放心。佢係好襟用嘅。呢個牌子咧，我真係好耐之前，因為其實佢已經係20幾30年歷史㗎啦。咁喺我以前咧買佢嘅時候咧，我到而家咧嗰個袋咧都仲係好似新嘅一樣，即係佢好襟㗎，非常之襟。所以你買翻去咧，或者係你本身已經有咧，你就會知咧，佢啲袋係全部都係好襟用。加上佢而家就再優化咗佢，咁所以係比起以前咧就再襟啲。你係買一個袋咧，你就會發覺呢個袋係長期都會跟住你㗎啦，你係掉佢唔到㗎，因為佢係唔會殘㗎，唔會舊㗎，好鬼奇怪㗎，幾嚿水買個袋咧，佢係會纏住你㗎咁樣咯。係啦，依我睇個留言講咩先？阿富士山問今期有冇背囊啊？背囊啊？我都好似冇背囊，真係拗柴添。今日冇啊！今日冇背囊，係啦，我哋就淨係得啲大袋啦，有啲手拎袋啦，同埋有啲可能斜孭袋啊、單肩孭嘅袋就有咯，就冇背囊。佢問001係咪牛皮？即係你而家手上呢個？呢個係牛皮，頭層牛皮啊！唔係，但係呢個係001咩？呢個係005嚟。係啊，佢 show 係 show 001。我咁得意嘅，佢個 number 係調，即係調亂咗。sorry，黐線，我睇錯。因為都係灰色，即係呢個啊。啱啱嗰個係頭層牛皮。牛皮係啦，佢而家呢啲地圖袋大部分都係頭層牛皮。頭層牛皮。唔係大部分係全部係啦，地圖袋嘅話全部都係頭層牛皮，係啦，咁啊轉頭有啲咧就會有啲羊皮啦，咁亦都我哋有可能1、2個款咧係 PU 料，咁但係嗰啲我會特別同大家講嘅，咁呢啲全部都係出口去意大利啦，出口去日本啦咁樣嘅。Paprika 呢個牌子咧，應該大家都唔陌生啦，之前咧。以前佢朗豪坊都有分店啦，跟住好多地方都有分店啦。咁不過因為而家咧係轉咗型嘅關係，可能佢哋係網店比較多，係啦。咁我就呢個我就唔知，但係其實佢哋係周圍都係好出名嘅呢個牌子。大家上網一 search 就知嘅。地圖袋咧係佢哋最出名嘅一個系列嚟嘅，係啦。咁跟住佢再問呢兩個袋有咩分別？呢兩個袋 OK。嗱，啱啱有講到啦，呢兩個袋咧其實咧望落係差唔多樣嘅。
咁但係咧，呢個係 A1 嗰個咧，你會見到佢側邊咧會多咗呢啲 detail 位啦。係啊，多咗啲 detail 位啦，因為我遠啲俾你睇到。咁然後咧呢個位咧條帶咧都會有少少唔一樣嘅，係啦。但係 size 上咧其實係差唔多嘅。咁同埋佢嗰個底咧就一個咧係有窩釘，一個咧就係咁樣冇嘅，個底會有唔一樣啦。同埋嗱，打開佢之後咧，入邊咧你會發覺呢個係會有一個暗格啦，拉鏈嘅暗格，同埋咧兩邊咧係會有個咁樣嘅勾嘅。咁所以你係可以咁樣勾埋個袋咧，咁就可以唔會立嘅嗰種感覺啦。咁呢個就係 A1。咁另外咧呢個係 A 幾啊？呢個16。嗱 A16嘅呢一個咧有咩唔同咧？打開咗之後咧，你會發覺咧佢入邊係乜格都冇嘅，任何格都冇，亦都冇話可以勾住個袋口啦。咁但係咧佢就會送一個拉鏈袋，佢會送一個拉鏈袋嘅。咁呢個拉鏈袋咧，佢係可以咧咁樣勾喺度又得啦，或者你拆佢出嚟都得嘅，即係你係可以咧平時當一個咧手拎袋咁樣都得嘅。咁呢個咧你又可以當銀包又得啦，或者咧你可以放一啲電話啊、紙巾啊，平時咧攞來食飯咧都可以拎呢一個咁樣嘅。咁呢個就係16號。16號。仲有個色16。仲係一個粉紅色。係啦。呢個17，咁佢送嗰個袋仔咧就係咁嘅樣嘅，係啦，送嗰個袋仔就係咁樣嘅樣。富士山問邊個重啲喎？你覺得？差唔多重，唔係即係差唔多輕應該係話，差唔多輕，係啦，即係兩個都好輕。我諗係可能500g 左右嘅啫。一部 iPhone 咯。係咯，一部 iPhone 咁嘅重量，咁呢個會重啲係因為佢送多咗個袋咯，但係其實差唔多嘅就爭好少，兩個都係輕身嘅。咁所以如果你平時譬如話翻工啊，需要會拎一啲電腦啊，會拎下一啲文件啊嘅話咧，就可以拎呢啲袋啦。咁兩個袋都可以上到膊嘅。嗱咁樣，俾你試下，兩個袋都上到膊，係啦，你可以擺一個電腦入去。係啦，電腦放入去仲有大把位，同埋咧放完部電腦都係一啲都唔重噶。你中意咧都可以放埋啲水啊、剩啊，全部都得。同埋唔需要驚咧呢個位承受唔到啊！佢呢啲都係一啲靚嘅一個牛皮嚟噶，呢啲都係牛皮。咁所以佢係好襟用，同埋咧啱啱都講啦，佢呢啲面咧係唔會刮花啦，同埋咧係防水嘅。咁所以就算你話即係你落大雨咧，搞掂。係啦，即係潑佢兩下，咁啊攞啲紙巾印下佢抹下佢咧，其實就已經 OK 咯。咁啊好方便咯，同埋佢價錢又好平啊嘛，1000蚊鬆啲啫嘛，1088。咁睇下你中意邊一個啦。咁我覺得咧，如果你追求性價比高嘅，你可以揀呢一個，即係有袋仔送嘅嗰個。但係如果你中意 detail 多啲嘅，呢啲位多啲 detail 嘅，又可以勾埋個袋口嘅。同埋呢度咧，呢個係會有個牌子嘅。係啦，咁樣，咁你就可以揀呢一個咯。咁呢個就係16號，16號。呢個咧就係呢個係1號，係啦1號，係啦就係咁樣啦。思話買咗你個005，咪真係好靚嘅細細隻。005。呢個啊。哎呀係啊，呢個你識嘢啊，呢個好靚啊，好中意啊呢個自己都要買一個，因為我好中意呢個袋型噶。我係一見到呢個袋型咧，我就一定要入手嗰啲人嚟噶啦。即係我係無法抗拒呢個，即係真係太 Q 啦，同埋佢 Q 得嚟咧，佢又可以即係拉埋晒咧，唔會話啲嘢跌晒出嚟咁樣咧，所以我覺得好好，同埋佢圓碌碌，其實裝到好多嘢嘅，呢個我係好中意 A5呢個，即係大家一定要買，平時1000幾2000蚊啊，而家888啫，真係超抵。Juliana 話你件衫好靚啊，係啊 Juliana， 我琴日有介紹，快啲睇重播啊，因為咧我哋2日就收單啦，呢一啲衫咧我自己都會買。係啊，因為我哋趕及新年前咧要出貨俾大家，咁所以咧我哋就淨係今次就2日就會收單，所以咧如果你哋中意我呢個衫咧，要快啲買。我褲都有㗎，我呢個微微喇叭褲係啦，咁我同埋我呢件上身衫係有黑色㗎。我琴日係強烈建議大家包色嘅，我自己都包色，咁所以咧就即係快啲買，得翻幾日咋。富士山問如果着大褸的話，邊個袋好啲？應該係1同16啊，係嘛？大褸啊，
其實差唔多呢個咁樣。其實差唔多，睇下你呢個真係想唔想有啲差唔 details 位？係啊，即係睇你想唔想要 detail 位。不過嗱，咁樣望落咧，其實呢個袋會厚啲嘅。望落啊，因為咧佢係挺少少，啲咁對對，佢好似咧係感覺上好似厚啲啲咁。嗯，但係爭好少嘅啫，爭好少。大褸啊，我哋呢度冇大褸。我幫你揾下。係咯，我哋冇一件大褸，一係最左邊嗰件咯，啡色嗰件，大唔大啊？好似唔係好大，咁啊算啦，我哋冇大褸喺度，唔緊要。不過如果你叫我揀咧，我都係揀呢個，呢個有袋仔送呢個，因為我好中意佢個袋仔，所以咧我覺得唔係咩情況下咩咯，而係我自己中意呢個款多少少，係啦咁樣咯。你有個袋仔，即係我哋叫算唔算紙帽袋咧？都算啦，係嘛？你當係紙帽袋咧，佢送銀包咯，因為呢個當銀包仔。呢個就係16016。16係啦，呢個係16，呢個就係1號，1號係啦，咁樣。你哋係咪都中意灰色啊？因為覺得灰色同粉紅色嗰啲都幾靚。CY 文。咦？睇唔到添。睇唔到添。CC 着琴日介紹白色呢件衫好好睇，好靚。係啊，呢一個好靚啊！我自己已經入手啦。呢個真係好靚，同埋佢咧係會有少少閃閃地嘅，唔知你哋見唔見到？佢有啲閃閃地，所以佢係有種好溫柔嘅嗰種感，同埋佢咧收到條腰勁幼咯，好中意啊！會睇重播，但係有冇寫每件個 size？有啲會有口講，有啲自己網站都有。係，我哋自己網站都有，但係咧我哋呢度好似冇 show 個 size。不過HDU 摸 show 唔到啊。係啊，show 唔到啊，嗰度 show 唔到 size。除非我哋可能變咗下下要喺鏡頭攞張紙，或者要留言係咁打嗰個留言出嚟，但係都會好亂。不過我呢個咧，我記得個 size，個胸係36，跟住個腰咧呢度咧最幼呢個位咧係28，係啦。不過佢又好有彈性嘅，係啦，好有彈性，咁所以你哋可以放心。呢度胸最窄係36，呢度係28，咁但係佢有彈性，佢可以去到40幾寸，咁所以你哋都啱噶啦。個手臂都係咧有彈性，我條褲都係有彈性嘅，係啊，我條褲都有彈性噶，咁所以咧同埋佢係2粒紐噶，所以佢高腰咧，同埋係着到咧個人勁瘦咧，好好睇啊！呢個成套你哋跟住買啦，跟住成套買就得嘅，好鬼靚。係啦，就係咁樣啦。好啦，咁我哋繼續嚟啲袋啦。好啊。好啦，咁我哋嚟啲呢個你不能忽視佢。仲有邊個不能忽視啊？呢個超型。我哋今次有啊。係啊。呢個袋係上次賣晒㗎。哇！翻到貨啊，勁啊！發達啊！發達啦！我哋今次仲要平過上次嘅，真係發達啦！呢個咧嗱，佢本身咧，佢呢個係拉鏈款嚟嘅。呢度係拉鏈嚟嘅，但係佢呢度有個咧咁樣嘅扣，呢個扣啦叫做，咁咧佢就可以咁樣拍落去，咁就變咗個拉鏈唔會揈揈下咁樣啦。咁但係呢個位其實你夾住咁樣撳一撳，咁佢就會彈咗出嚟噶啦，係啦，彈咗出嚟。咁其實咧你就咁樣係拉開個袋，就得噶啦，係啦。你瘦過我驚個腰位會爆瘤，唔會啊嘛。但係呢個咧其實佢係會有好有彈性噶。咁所以係應該唔怕嘅，佢可以去到30幾寸腰，頂得呢個位咧就可能會扯住啲啲咯，但係未至於會爆瘤，即係就算搽，佢又未至於會咁樣扯開。其實咧，因為我係都有啲鬆噶，咁樣噶，所以係應該 OK 噶，冇問題噶。呢個好有彈性同埋勁滑，呢個真係依然一定要買啊！同埋你哋 mark 低啊，仲有一件 A3，嘿，你哋好衰，我真係要同你介紹。琴日嗰件衫咧，我揾俾你，等我一陣。嗰件一定要買，3蚊咋？睇下我揾唔揾到先。等我揾翻嗰件 A3啊！嗰件薄薄地嗰件去咗邊啊？喂，唔見咗啊！呢件啊，我記得啦。呢件你哋唔好意思，阻大家少少時間。呢件啊。A3啊，嗱你自己睇翻琴日個重播，呢件薄薄地咧，可以成日都着到噶，同埋佢係極滑料啦，完全係唔會咧勾線，唔會起毛粒嗰啲嚟噶，仲要咧佢嗰個袖咧係咁樣嘅，超靚，同埋着到係極顯瘦。呢件係83蚊咋，
嗱，今日冇啊，今日冇，但係你要睇翻琴日個重播，因為我哋應該咧聽日就收單，所以咧你轉頭睇完呢場直播，好快脆咧睇翻我哋咧琴日嗰個係啊，84蚊 ，sorry， 84蚊都抵啊，好平啊！嗱，我琴日着咗嗱，好咧極瘦噶呢件咧，琴日係俾大家掃咗一波咧，極多人買咯。好靚，84蚊咧，即係買件打底衫都唔止，但係超誇張，同埋嗰啲料勁靚。好，講完啦，唔講咁多啦。今日個重點係手袋咧，就係咧，因為咧啲衫咧真係可以襯翻琴日啲衫咧，所以係啊，啲袋可以襯翻琴日啲衫，所以我一定要同大家介紹，同埋琴日啲衫真係好靚，同埋難得啦，可以新年前出到啦。我哋特登係真係趕新年前咧，想介紹一啲衫同埋袋俾大家，咁所以咧。我就好興奮咧，好想大家買，同埋有一件啡色嘅褸咧，300幾蚊兩件裝，好多都要買啊！真係，好靚，係啊！我着緊嗰條褲幾多錢啊？幫你 𥄫 下，幫我 𥄫 下，好似係咪200蚊啊？好似係咪齊頭200蚊？我呢件係2粒褸款嚟㗎，你幫我望下。好啊。係啊。好的，記住打 A 衫，係啊，記住要 A 衫，係琴日嘅 A 衫。咁係嘛？係我呢條褲都係琴日㗎，兩粒紐㗎。係咪 A12啊？有冇印象啊？係咪12啊？可唔可以放大佢啊？哇，咁樣好難睇。12咩？你應該撳入去啊嘛，傻豬。係啊，係佢啦。係佢啊！呢個幾多錢啊228。228係啊，228有條黑色㗎，不過我哋琴日冇 show 過黑色版。係啊，呢個買藍色。有重播未？有啊，擺咗上去啦。但係你唔好走住，睇埋呢場先，陣間先準睇。係啦，最中意 CC 除咗人靚之外，仲好夠真夠賤。係啊，我哋係咁啊，唔靚咧，我哋就飛貴咗佢，唔鬼講。係靚嗰啲咧，就捉住你哋，一定要買。同埋咧，因為啲料真係好靚，即係呢啲全部都係韓國嚟咧，全部你見到咧係有質感，同埋佢係呢隻咧就有厚度嘅。咁但係啱啱我同你講咧 A3嗰件咧，佢真係薄身啲啦，但係咧佢嗰啲料咧係滑到好靚啦，同埋佢係好細緻嘅。咁同埋我覺得全部100幾蚊咧，即係慢慢執啦。咁講得切新年前咧，咁就可以有到啲靚嘢嘛。就係咁咯。呢個 fashion 係咪應該聽日就會？係啊，聽日截單啊，所以咧，我陣間講完呢場咧，你就可以去聽日琴日嗰場度睇翻咯。咁一定要睇。咁我真係最主要真係推介咧，嗱有件300幾蚊嘅嗰個啡色嗰個2件嘅外套。嗰個要買啦，即係要睇啦，你要留意啦，嗰個係啊，咁同埋我呢條牛仔褲啦，呢件上身衫有黑白色啦，同埋啱啱個 A3，係因為我真係點解咁記得 A3咧？因為琴日咧我真係好中意，所以咧我自己就自己擘大 A3一定要買 A3 一定要買，係啊，就係呢件好多人買啊呢件褸，數一數啦，係咁易啦，係我哋騎劫咗個手袋場。呢件咧，喂，真係好靚噶，唔係講笑。佢係2件裝嚟噶，咁咧佢咧本身咧，真係唔好意思，我真係忍唔住。佢咧本身咧係一個咧背心嚟噶，咁咧佢有頂帽噶啦，咁咧你係可以咧入邊可能着件白色衫，跟住咧我是但着咗一着啦，係雖然好熱咯而家，因為咧其實你只要咧入邊係襯白色衫咧，已經係好好睇嘅。咁你着完之後咧，你平時咧可以咁樣簡單咁樣着啦。咁你就會見到，又有頂帽咁樣。其實就咁着已經好靚。或者咧，你另外出邊咧加一個咧冇帽嘅呢一個咧，跟住咧你就去着埋佢，跟住你將頂帽咧摺翻出嚟。哎呀，係啦，你將頂帽放翻佢出嚟，跟住就着埋佢。你都着咗褸啦，係啊，摺埋佢啦。係啊，咁跟住咧拎翻啲袋。係啦，就好靚噶啦呢一個。啱啱富士山啊。係啊，嗱，如果你好似我而家咁樣着咗啲大褸啦，跟住咧我就拎翻呢個袋。嗱，其實都 OK 啊，上到膊噶。係啦，咁樣咯。咁樣。係啊，都 OK 噶。嗱，着咗大褸，咁同埋咧呢件褸都係300幾蚊2件。係啊，2件套，所以好抵。嗱，如果着厚褸孭大袋咧，就係我而家呢個感覺噶啦。咁你可以參考下，咁啊呢個係灰色嘅袋，
呢件都係好靚㗎。琴日都係勁多人買咗呢件，同埋不斷問咯。呢件真係不斷問。005可唔可以斜咩？如果005斜咩一次俾佢睇？可以啊，斜咩一次俾你睇啊。好啊。005嗰個咧係嗰個我最中意嗰個，同埋咧呢個咧嗱可以勾俾你望下。嗱佢側邊咧係有一個扣嘅，咁你就可以拍落嚟就得㗎。同埋你唔使驚呢啲甩色㗎，佢全部用真金鍍金㗎，咁所以咧就好襟用，真係好襟用佢呢個牌子，我自己好中意。係啦，拍完落去，跟住就斜咩？係啦，就係咁啦。咦，我勾咗落去條帶度添，好尷尬，好尷尬，拉咗落條拉鏈度，真係諗緊點解咁奇怪嘅。跟住我拉咗我呢度，跟住諗緊咦，咁我咪拉埋同一邊咯。係啦，咁啊咧呢個就係兩邊咁樣咧就勾咗，係啊就可以當一個斜孭袋咯。斜孭袋好靚，或者係你有時咧，如果你真係覺得我真係唔想斜孭啦，咁我拎翻住咁樣將呢條帶咧翹一翹咁樣當翻一個手巾都得。咁你就可以揀到未啊？富士山揀到未啊？你中意1號定16號？係啊，1號定16號？005都係富士山紋嘅。係都係富士。咁我覺得要有大同要有細咯。係啊，咦，我哋影埋呢個啊。好啊。好靚啊！其實斜孭咧又好啦，或者係拎都好咧，其實都係好靚嘅。其實嗱，今日咧好認真嘅，最主要咧真係揀地圖袋。地圖袋係好抵，即係你話你見我後面嗰啲咧擺咁耐咧都未講，因為我覺得咧後面嗰啲咧係有啲會大路少少嘅款，咁所以我就覺得你如果屋企冇嘅，你可以搭住嚟買，同埋呢個咧。好認真，優惠力度一定係大啲嘅，係啦，同埋咧佢平時出邊係真係冇我哋今日咁平，咁今日咧呢啲係真係特別優惠咧，我哋係特登 mark 低咗，係做咗一個紅色嘅價錢，係一隻即插價嚟嘅，咁但係呢啲咧佢唔係冇做優惠，但係我覺得呢一啲會相對上咧係會抵買啲，所以我會特別去同大家講咗嗰個地圖袋先，係啊就係咁樣解啦。咁啊後面呢一啲咧，咁我都嗱，如果你冇問題問關於地圖袋嘅話咧，咁我就 move on 咧去到介紹呢一啲啦。呢一啲兩個都未講。未講啊，係啊，未講啊，係好彩啫。係講埋呢個先。我最愛啊！係啊，你最愛，你頭先你已經喺度孭啦，我見到咧。係啊，嗱呢個嘅話咧，其實咧佢拉咗個拉鏈之後咧，哇好順啊個拉鏈。Juliana 問呢個袋咩？應該係咪 Boston 個？係咪啊嘛？嗰個咧，嗰個005呢個啊嘛。005啊。呢個係005 A5 係啦 ，OK。好，咁呢個咧，佢嗰個拉鏈係順到不得之了啦。係啦，咁同埋咧，啱啱都有講咧，其實咧嗰個牌子咧，即係我好中意嘅嗰個牌子，都係有呢個形狀嘅袋嘅。咁但係嗰啲咧就會比較重身啲啦，呢個係輕身嘅，真係輕身嘅。雖然佢包晒角好靚啦，好似咧一個好挺嘅袋，其實佢呢啲位咧都係腍嘅，佢係挺身但係腍，唔係硬死死嘅。咁所以咧，你係擺嘢落去嘅時候，其實佢係有一個空間咧俾你去掙開啊！即係點解咧？即係好似你買一個嗰啲篋咁樣，有時你嗰啲硬框篋咧，其實佢硬又重，跟住你又冇空間俾佢彈咧。點解佢平時有啲人中意買布篋？就係因為佢可以有一個延展性啊嘛。咁呢一啲都係同樣地一個道理咯。佢呢啲皮係做咗一個軟皮，而唔係嗰啲硬框嗰一種袋嚟嘅。咁變咗咧，你有時你裝嘢嘅時候咧，佢都會有空間可以俾你咁樣去掙開佢咯。咁同埋佢入邊咧都係呢啲咧，都係一啲呢個佢係一個絨面嚟嘅，咁但係出邊呢個係一個頭層牛皮，都係真皮嚟嘅。咁佢包角呢一啲咧，都係做咗真金鍍金，係啦。咁佢呢一個地圖咧，啱啱都有講啦，每一個袋嘅地圖呢一匹咧，呢匹皮咧都係會唔一樣嘅。咁所以咧，即係可能你突然之間你見到呢度係歐洲咁樣，咁但係可能你收到嗰個係寫住 Africa 咁樣，都未出奇，即係唔出奇嘅。咁係睇你咧好唔好彩去邊啦。Africa 係呢邊咁樣。係啦，咁啊每一個袋都會有少少唔一樣嚇，咁就嗰個板塊會唔同啦。咁然後打開佢咧，你會見到呢度有個暗格，
跟住另一邊就冇嘅，咁然後咧都會有翻個長帶跟俾大家，咁你就可以咧嗱，本身呢條短帶咧你唔中意，你可以拆咗佢嘅，可以拆得，咁你就可以勾一個長帶落去咁樣咯，係啦，我哋勾一個啊，幫我勾一個，係啦，咁其實灰色咧都係同樣道理嘅，嗱講多一次，係啦，呢個位你係可以撳一撳，咁然後呢個咧就會彈咗出嚟噶 ，OK， 咁咧又打開咗佢，佢就會咧。入邊又係啦，灰色就係跟灰色帶咁樣嘅，咁佢同埋佢灰色帶都係拼灰色線，淺灰色線咧好靚呢個。嗱，灰色有灰色嘅靚，我覺得啡色都有啡色嘅特色。咁我覺得呢一款咧兩個顏色都靚，同埋佢呢個咧，但係佢特別做咗一個包角，就咁樣，呢個佢勾住佢。係啊，可以拍落去㗎，可以拍落去㗎呢個，好靚嘅呢個，咁樣咯。同埋佢特登咧包晒角咧，真係好似一個咧箱，嗰啲好英倫風嗰啲箱咁樣。嗱，手拎咧就係咁樣嘅，或者係呢個斜孭，咁你可以單邊孭，單邊孭又得啦，或者咧斜孭都得，咁樣咯。你所以呢個咧其實兩個顏色都靚，可能呢個我會揀翻香檳金，因為佢顏色多啲，同埋我覺得金色包角咧係襯翻啡色嘅主色嘅袋咯，係啦。咁我自己個人會揀呢個啊，同埋我調轉咗啊，佢應該咧係呢個扣咧係向翻前面，咁呢個講多次啦，係咁樣一撳，咁佢就會彈咗出嚟噶啦。OK， 係啦，一撳係啦，係啦，佢就彈咗出嚟。咁你就平時咧，如果當然啦，你懶你都係咁樣揈翻喺度嘅，其實冇乜所謂嘅，咁樣咯。咁同埋佢係有種奢華感咯，呢一個即係特別係即係佢多咗好多啲零零地嘅一啲包角啊，有呢一啲咁樣嘅扣啊，其實都多嘢啲。咁呢個咧都係輕身嘅成個袋。咁呢啲皮咧雖然佢係挺，但係佢都係攣得嘅。佢呢個袋冇做咗一個硬托底，佢攣得。但係咧，就算你放好多嘢落去，佢呢個底係唔會掉嘅，因為佢全部咧呢個皮咧係真皮牛皮，係會挺身，所以咧你裝好多嘢，佢呢啲位唔會話掉晒落去，同埋佢係包晒角咧，所以佢 keep 呢個型咧係會 keep 得好好，同埋佢成個感覺係好精緻嘅感覺咯。咁呢個咧都係啦，原價好似係2800幾嘅呢一個，咁但係咧而家今日咧我哋1388啫，1388咁啊，全部都係非常之 detail 嘅，非常之 detail 呢一個。咁呢個咧係 A15，呢個就係 A14 係啦，就兩個顏色。咁呢個就一定係 colourful 啲咯，係啦，咁樣咯，係啦，就係咁樣啦。O 唔 OK？ 如果你哋特別想知啲 size， 我哋先至再度啦。不過大概咧，你見到我係平常我人度就係咁樣嘅 size 咯。O 唔 OK？ 好啊，好靚啊！呢兩個係啊，超靚啊。OK， 好啦。我想今晚執一個走咗，執啦，咁抵都唔執，真係唔知幾時先執啦。係咯，好靚啊！你真係快啲照下鏡，俾塊鏡你照下。好。嗱，跟住落嚟嘅袋咧，就快講啦。都靚嘅。嗱，其實佢唔係唔靚㗎，其實佢好質感㗎。因為咧，佢就算係呢一啲咧，羊皮嚟㗎呢個。係啦，我啱啱就係想講，佢係羊皮嚟㗎。係啦。佢呢啲係羊皮，所以咧佢嗰個手感咧係非常之靚，好舒服嘅呢一個。係啊，羊皮係啊，個價錢咧，所以我就係講啦，嗱，如果你要特色嘅，要佢王牌袋，你一定係買地圖袋。但係如果你想買一個真皮羊皮袋，見得人而佢好平嘅話咧，你呢啲都係要入手㗎。你見我而家拎上手，你當一個手拎包，你收埋條帶都好咧，其實係好靚啊！嗱，我拎起嗱，我就咁拎一個啊。好啊。嗱，我咁樣拎出街，都好靚噶。嗱，白色。嗱，我影個相先。嚟。係啦，跟住咧，我又拎咗第二個色啦。呢個。幫你搽一個嘛。呢個，幫我影相。好。呢個都係好靚噶。嗱，你見到咧呢兩隻色咧，同埋佢咧真係羊皮咧，係會同牛皮完全唔一樣噶。羊皮咧，佢摸落去就係嗰種咧。好柔軟啊，好輕身，好似攬住咗咧你屋企嗰張 sofa 咁樣嘅感覺，或者係咧你嗰啲車上面嗰啲 seat 位咧，佢咪係嗰種軟腍腍嗰種哇皮啊，
有皮味嘅嗰一隻啊，跟住仲有咩500幾蚊咋？500幾蚊你買嗰陣味啊都抵啊！同你講，你平時咧呢個好有驚喜。呢個係好有驚喜，同埋咧，哇！佢嗰個鏈啊，好靚啊！你知唔知？你嗰個入邊係咪咁噶？我呢個入邊勁靚喎，我覺得係勁靚啊！係啊，一樣㗎，係啊，都係地圖嚟㗎。係啊，所以咧嗱，打開咗俾大家望下先，拎走啲紙嗱，佢入邊係會跟條長帶嘅。如果你咧係要出席一啲咧，可能一啲晚宴啊，要着晚裝咧，其實你就咁拎咧係好好睇嘅。如果你着晚裝嘅話，咁但係當然啦，唔係成日下下拎個咁樣嘅袋，咁樣唔係下下着晚裝噶嘛。咁佢咧其實係跟埋一條帶俾大家嘅，你會見到咧。佢係有條係啦，有條啱啱講好有質感嘅嗰條帶，就係呢條鏈啦，全部都係用咗真金鍍金去做嘅一個鏈，唔怕甩色，唔會撞花，同埋咧啱啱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嗰出戲，就係唔會俾人一撞就跌咗個袋咁樣，即係唔會係嗰啲嚟嘅，同埋每一樂高咧就一定唔係嗰個韓劇男主角，一樂高只會有麻甩佬嘅啫。咁咧所以咧，大家個袋咧條鏈咧唔該買條靚少少嘅。咁而呢一個咧，佢唔單止個袋係一個真皮袋，唔單止係一個好靚嘅袋，佢條鏈咧都係用咗真金去鍍金嘅一個靚鏈嚟嘅。嗱，成個袋咧質感係非常之靚，勁好摸啦。然後啱啱咧，我哋所講嘅驚喜係咩咧？當你打開佢嘅時候，然後當你擘開佢嘅時候，哇！佢入邊係地圖嚟㗎，好靚啊！呢個見唔見到啊？呢個地圖好似嗰種咧，以前咧人哋嗰啲叫咩？嗰啲衫啊，以前古代嗰啲咧係好貴嘅嗰啲刺繡嗰啲。係啊，黃馬褂嗰種咧，因為佢金金地咧，好靚，勁高級一打開。但係當然啦，你出街咧就唔會下下咁樣俾人哋睇嘅。咁呢個位咧係真係自己每一次打開咧就會係好開心，同埋見到哇真係好靚咯。佢連入邊咧，所以佢係做到好細緻。雖然佢係一個500幾蚊嘅袋，因為佢原價唔係500幾，只不過我哋今日咧賣到嗰個價咧平到好似花園街咁樣嘅價。咁但係其實唔係㗎，佢呢啲全部都係出口咧去到歐洲、意大利，係去日本，所以佢啲料係非常之好，同埋咧冇呃大家，佢成個袋都係一個真羊皮，真羊皮嚟嘅。一打開咧係質感，你係 feel 到質感同奢華嘅感覺咯。一打開咧設計感滿滿，全部都係好靚啊！佢仲要係勁多格啊！你諗下，我真係可以咧攝咧我啲銀紙啊，攝我啲身份證啊，跟住咧啲收據啊，嗱收據真係唔使放拉鏈格，講真跌咗都唔稀罕，咁就收喺呢一啲度啦。咁啊同埋咧，真係你分隔咧，你個袋又唔會立亂啦，同埋佢咧就算係前面呢度亦都有一格啦，後面呢度咧。呢度都有個拉鏈㗎，咁所以佢緊張定係好緊張，係啊。咁 total 咧，佢係有呢度一格，呢度一格，即係2格、3格、4格、5格啊！佢可以放到5格嘅嘢啊！哇，真係好緊張啊！想講好正啊！呢個袋500幾蚊，係咯，呢個真係性價比極高。性價比極高，哇！佢嗰個拍落仲有質感嘅，噗噗嗰聲。佢個拍鈕都唔係普通就咁令面嗰啲，係啊，有呢啲。佢係有紋㗎。成件事係勁高貴嘅。見唔見到啊？見唔見到啊？佢係有呢個紋㗎。咁所以咧，你一拍落去嘅，就算咧係唔會拍花㗎，同埋你唔係嗰啲，佢係磁吸拍鈕，唔係你平時嗰啲要對準然後呃落去嗰一隻咁 cheap 嘅嗰種。佢靚嘢咧就係你對啱位，佢就直接就噗咁樣就拍咗落去㗎。咁所以係唔需要特別點樣去對位，你就咁樣咧對啱位，佢就自己拍咗落去。同埋佢只係588蚊，非常之優惠，588買一個真羊皮。今日我哋係3個顏色，嗱黑色就金扣，黑色金扣打開咧嗱都係跟翻個金色帶，同埋佢入邊咧都係呢一個好高級嘅一個咧黃馬褂咁樣嘅布噶啦，有地圖嘅，咁啊跟翻個金色鏈啦，咁樣成個袋係非常之高質嘅，係啦，咁咧呢個前後都係咁樣嘅樣噶啦，咁呢度呢個唔係格嚟噶，留意翻呢個唔係格嚟嘅，咁我哋就有黑色啦，有白色啦，同埋有一個。叫做麻杏色，麻杏色即係杏色啦。點解叫麻杏色嘅？人哋個品牌係佢特登改一個好 Q 嘅名，係麻杏色。咁我哋3個影個相先。好啊，嚟。OK，
係啦，就係咁啦。咁啊3個顏色，都同埋咧，其實佢真係好有質感，即係你真係攣落去咧，覺得好正。不過老實講句啊，我自己覺得呢啲真係用爛都唔肉痛。係啊，呢個價錢唔肉痛，同埋佢真係，喂講真，你平時500幾蚊，你真皮一定買唔到，你淨係買到個靚啲嘅膠做嘅袋咯，或者係 PU 袋，或者係一啲就係仿皮咯。但係我哋而家500幾蚊係買緊真皮，有牌子，所以係好少有。問條鏈有冇得較長短？長短啊，呢個就冇得較長短啦。不過好似我哋啱啱咁樣翹埋入去都 OK 嘅。嗱，如果咧你嫌呢條太長啦，因為我單肩孭就咁樣啦。如果斜孭咧，長度咧就大概係咁樣，去到盤骨位，去到盤骨位嘅。咁但係如果你真係嫌佢太長啦，我想變胳肋底袋，你打開佢，跟住咧用翻啱啱個方法，左邊搭去右邊，跟住右邊嗰條搭翻去左邊。然後拍翻埋佢，係啦，拍翻埋佢。OK，咁佢就會變咗一個短帶嘅袋啦。咁你就孭上去咧，就會變咗一個胳肋底袋，係啦。咁樣就可以好方便，即係呢啲帶咧就可以咁樣靈活去用，同埋咧，就算你打開佢咧，其實佢係唔影響你嘅使用嘅。嗱，佢係唔影響你嘅使用，因為佢係攝咗喺呢一個窿呢個位嘅。就係咁樣咯。咁或者咧，係啦。就係咁啦，可唔可以有一場介紹 LV 袋啊？LV 袋其實我哋係有，但係要安排一下先，安排一下先。但係我哋冇咁快，如果你真係想要 LV，要排一排隊，可能我哋睇下2、3月會唔會安排到，我哋聯絡一下，係啦。如果有消息咧，我哋就再同你哋講，好冇？係啦，因為我哋咧平時咧，其實間唔中都會做下一啲名牌專場啦。咁但係咧，就真係可能好少量，咁同埋可能其實佢平得都好多，但係咧就好少款咯。咁所以我要再睇下啲款靚唔靚，係啦，或者有啲可能係 Burberry 啊嗰啲，我哋都會有咯。係啦，就係咁樣啦。好，咁跟住，我未講關鍵字啊，係啦，呢個咧嗱，白色呢個係30。A30，跟住咧呢一個麻杏色呢個係 A29，A29，跟住咧呢一個係 A28，黑色係 A28，係啦 ，OK，咁啊3個顏色，好啦。朱玲問可唔可以睇下026，好啊，026睇下咩嚟嘅先 ，OK， 見到啦，026係呢個。嗱，呢一個嘅話咧，其實同啱啱嗰個有啲似嘅。嗱，我拎翻呢個出嚟先。嗱，你望落咧係有啲似樣，但係你會發覺咧呢個係高身啲啦，厚身啲啦，同埋佢似翻個袋嘅。呢個咧其實佢望落咧真係似一個 wallet on chain 咁樣，即係佢似銀包樣。咁呢個就似翻個袋嘅，同埋咧一個係有底，一個係冇底嘅。咁樣咯，呢個就高身啲，同埋個紋咧，呢個都係會疏少少嘅。嗱，咁我睇下呢一個啦。嗱，026呢一個咧，成個袋型，同埋咧佢呢個帶咧，咦，我一係拆咗佢啦。係啦。嗱，好，因為咧特別想講，佢呢個帶咧係會有個皮嘅，有個咁樣嘅皮嘅。咁所以咧，你呢個咧勾落個膊頭度咧，佢就會晾住啦。同埋咧，呢個咧佢雖然係冇得較長度，但係你見到咧佢呢度咧係可以掹出嚟嘅，所以你咧係可以變一個短帶。你咁樣就會變短帶。如果你齋掹住條呢個黑色，放翻呢個落嚟咧，佢就係變咗一個長帶。咁呢個就係2個帶法啦。然後咧，好啦，你個袋打開佢。打佢呢個咧都係一個羊皮嚟嘅，成個都係羊皮，所以咧摸落去咧軟腍腍，超舒服嘅，係啦。嗱，打開咗佢之後咧，你就同啱啱嗰個咧，其實入邊咧係一樣噶啦，即係你就會見到咧，又係咧有呢一啲咁樣嘅好靚嘅嗰個地圖紋喺度啦，即係我費事拆啲紙啦，係啦。咁啊，中間有拉鏈格，然後咧呢邊又有一個拉鏈嘅暗，呢個係冇拉鏈嘅暗格。係啦，冇拉鏈嘅暗格嚟嘅，係啦，咁啊 total 咧就1格、2格、3格、4格，係啦，呢個就4格嘅，4格，
咁啊有厚度，同埋呢個都係一個有紋嘅一個帕褸嚟嘅，係啦，呢個有紋嘅。咁同埋佢呢啲羊皮都係唔易花嘅嗰啲嚟嘅，做咗一個咧特別嘅 V 紋啦，同埋佢呢個咧啲線咧車工咧全部都係好靚，非常之靚嘅，見唔見到？啲皮係好靚，真羊皮，價錢788，同埋呢啲咧都係咧用耐咗都好咧，佢個袋型咧係唔會話扁晒啊！因為咧有時咧，其實你而家見到咧，佢呢啲紋咧都仲係咧中間係一啲脹卜卜，好似成個 cushion 咁噶嘛。跟住咧有某一啲牌子咧，你用耐咗咧，你會發覺咧佢係會扁晒嘅，即係好似咧係嗰啲漏氣嗰啲即係嗰啲 cushion 好似扁咗，啲皮咧平時我哋用咧咪會紮扁咗咁樣嘅。咁但係呢啲咧其實佢唔會嘅，佢用落咧佢一路都係 keep 住呢一個型嚟嘅。咁佢係一個羊仔皮上面去車咗呢一啲紋咯，同埋咧佢呢啲金色嘅位都係做咗真金鍍金，同埋成個袋極輕，羊皮大家都知輕噶啦，唔使多講噶啦。咁啊成個袋700幾蚊，羊仔皮高貴到爆炸，呢個真係超靚，呢個係A26號款。OK， 另外我哋仲有個白色嘅。白色係27，白色係27，係啦，都係啦，有厚度咁樣嘅，四方咁樣有托底啦。咁呢個托底咧都係咧少少硬度，但係佢唔係啲紙皮嗰一種嚟嘅，呢啲都係羊皮，打開咗佢咧都係啱啱嘅暗格一樣，都係咁多格嘅。同樣地都係咧可以咧一條長一條短，但係同呢個設計一樣，係啦，我就唔特別去拆佢啦。OK， 咁呢個就係 A27，呢個就係26 ，OK， 好，就係咁樣啦。仲有冇？係啦 ，OK， 係咩牌子？呢個叫做 Paprika 係啦，咁啊佢哋出名咧就係地圖袋，同埋其實咧佢已經喺香港咧應該20-30年歷史啦。咁佢以前咧都係喺旺角啊、朗豪坊啊、尖沙咀呢啲地方咧都會有佢哋嘅鋪位。咁而家咧佢哋一路咧全部啲袋都係出口去意大利啊、出口去日本去到賣嘅咁樣咯。係啦，咁其實香港而家都幾 hit 呢個牌子嘅，只不過咧可能佢線下嘅廣告唔算話特別多。佢以前咧係會做到咧鋪天蓋地嘅廣告，你諗下喺朗豪坊度開鋪。證明咧佢都唔係一啲求其嘅鋪頭，你一定係有翻咁上下實力先可以進駐一個咧旺角一個中心地段嘅一個鋪頭噶嘛。咁所以咧其實佢哋咧都係幾出名，同埋咧佢哋嘅地圖袋係真係好熱賣，因為咧其實有段時間係好興地圖袋啦，咁但係咧相對上嘅價錢咧，其實咧性價比高咧係一定 Paprika 呢個牌子咯，咁所以佢哋係非常之出名。同埋啲料係真係好好，同埋佢係所有都係用真皮去做嘅咯。揾唔到啊！直播係咪琴日個直播？係啊，琴日個重播揾唔到啊！等我哋揾下先。你有冇撳我哋 Amazing Club 嗰個關注你？係咪都睇到你？你試下喺我喺呢度揾下揾唔揾到？係啊，你入翻去我哋 Amazing Club。嗰度揾咧就應該揾到。如果你喺一個大海嗰度揾咧，就可能會未必見到。或者睇下嗰個限時重播嗰度會唔會有我哋？不過最主要應該係去翻我哋嗰個 Amazing Club 嗰度 search 就應該會揾到啦。好，咁等我哋小助手揾下先，轉頭揾到話你知。咁跟住咧就仲有呢一個款嘅袋啦，咁我就逐個拎出嚟講啦。咁我哋呢個係會有4個顏色嘅，咁呢個咧都係咧佢撳一撳咧，咁佢就可以開噶啦，係啦，即係你咁樣趴咗落去，跟住呢個咧係其實係一撳，咁佢就可以開到噶啦。呢個我哋係有4個顏色，咁呢個咧就可以咧襯翻大家咧嚟緊新年咧就拎翻個紅色嘅袋啦，咁樣就喜喜慶慶啦咁樣。咁當然啦，如果你話你逗利是呢個唔夠 joy 啊，咁啊冇辦法啦。咁但係如果即係當然啦，無論逗利是定派利是，你應該都唔夠啦。咁但係如果你平時真係見下朋友啊，唔中意 joy 咁多利是喺入邊嘅話咧，其實呢個咧都絕對去夠。同埋呢個咧係叫做中國紅，係啦。咁所以咧，我哋嚟緊呢啲喜慶嘅節日咧都可以帶翻個有翻啲節日氣氛嘅袋啦，咁樣。咁呢個咧嗱，我拎咗嚿紙出嚟咧，俾大家望下先嚇。係啦，嗱呢個嘅話咧，打開佢，
就可以見到咧，佢入邊咧係會呢度有一個暗格啦，跟住咧另一邊咧就冇噶啦，另一邊就冇，咁樣成個就四四方方咁樣，同埋啲皮咧呢一個咧，呢個係咩皮啊？呢個應該都係牛皮，係啦，呢個都係牛皮，都係頭層牛皮，頭層牛皮，咁所以咧佢啲料咧全部都係非常之靚嘅，非常之靚，全部都係頭層牛皮嚟嘅。真皮方形係啦，不過佢呢個就簡單啲咯，四四方方，同埋後面可以攝卡，後面可以攝卡嘅咁樣咯。咁呢個就冇咩特別噶啦，咁啊純粹就係一個挺身啲啦，細細個嘅袋。咁如果大家平時即係 joy 唔係好多嘢，同埋你真係會揀顏色去買嘅話咧，就可以揀佢呢一個咯。咁同埋佢呢個帶咧都係佢係會又係有條皮嘅，咦咁樣啦。開始拆啦，咁佢一條係咁樣嘅皮嘅帶嚟，咁啊就一條鏈，跟住有皮咁樣咯，係啦，就係咁樣啦，即係佢一段係鏈，跟住就係有皮，係啦。關注你嗰個，跟住之後就會見到啦。OK，撳入去你嗰度都會見到。誒，就 show 呢一個咯，係啦。嗱，可以睇到呢度，你撳咗入我哋個版面之後咧，跟住呢度就會揾到我哋個直播啦，即係個重播，係啦，咁就。前兩日呢一啲應該就冇得睇噶啦，應該呢一個就仲有咯。琴日呢一個直播，如果佢有喺度，好似就都仲有得睇。啊，係啦，有啊有。咦 ，hello， 係啊，琴日嘅我幾靚。就係咁樣啦。咁你哋睇下搵唔搵到啦？係啦，因為我哋冇辦法可以 send 到條 link 俾你。係咪 send 唔到噶？我哋好似同客聯絡唔到 HP。唔係，即係你直接如果留言，跟住擺條 link 喺度得唔得㗎？要 download app 㗎。哦。唔係佢哋係 app。係啊，佢可以複製佢哋，複唔複製到你個留言？複製唔到㗎。咁就真係冇辦法。試下先。係啊，不過你試咗喺我哋嗰度，跟住揾翻我先，睇下揾唔揾到。係。咦？有冇睇漏咗嘢？係。OK。好。咁我哋咧，啱啱呢一個咧，我哋會有幾隻顏色嘅。咁我哋會有呢個啦，呢個紅色呢個咧就係 A18。咁啊，呢個咧雖然佢係簡簡單單、普普通通，勝在咩咧？平，係啦，同埋佢係細細粒啦。咁你咧就可以即係當佢粗用。咁講真，400幾蚊買個真皮袋咧，而且佢個樣係絕對唔失禮。咁所以咧，我覺得咧攞嚟粗用咧都幾抵玩。呢一個400幾蚊，同埋或者咧你屋企有啲小朋友啊，10零歲開始咧拎下啲咧見得人嘅袋啊，跟住但係又唔想買個太貴嘅俾佢，又唔想縱壞佢，好似成日下下買一啲好貴啊名牌嘅袋，又驚佢可能整爛啊、整花啊咁樣嘅話咧，都可以買呢一啲袋。咁所以咧係。無論大人小朋友都可以拎得嘅，最緊要咧400幾蚊買到個真皮袋咧，你真係去到邊一度都唔會揾到噶啦。A18係紅色，跟住咧黑色呢一個黑色配金扣嘅，黑色配金扣嘅呢一個咧就係 A19。咁呢個白色呢個位純粹係佢攝咗張紙啊，係啦，佢本身係冇白色呢個位嘅，係啦，即係咁樣嘅喺入邊。OK， 好，跟住咧就另外兩個色。另外兩個色，呢個象牙白就係 A20，跟住呢一個 A21，咁啊20、21咁樣咯，係啦，就係咁啦。好，我唔係啲袋款都大致 show 晒啦。如果我咁樣 copy 條 link，佢哋係睇唔到，因為呢個係我哋後台嗰條 link。哦，睇唔到。係啊。唔緊要啦。咁唯有睇下大家去揾唔揾到，你升級入去就見到噶啦。係啊，入去就見到噶啦。冇錯。因為我哋又冇得咁樣去上翻個架喺呢邊喎，如果唔係就好尷尬。係啦。會亂咗咯。會亂咗咯。你唯有去睇下啦，即係我可以點樣去揾咧？我試下用一個用家嘅角度去撳先。難啲咯，係啦，等下。嗱，首先咧，你可以去，都唔係好識撳呢個 app 添。啊，咁樣嗱，你哋嗱呢邊等一等啊。嗱，你哋呢一個版面咧，你就可以撳呢一個位，跟住咧會有一個叫 share hub 嘅，
咁你撳 Share Hub 呢度咧，跟住你撳搜尋，跟住咧揾翻我哋 Amazing Club，咁可以打翻。哎呀，我自己打翻先。Amazing Club 係啦，你可以打 Amazing Club 啦，跟住你撳翻用戶呢個位咧，跟住你就會見到我哋噶啦。咁你撳咗入去之後咧，跟住就會見到我哋平時呢啲 post 啦。你撳翻影片，咦？點解冇嘅？點解冇嘅？點解你有嘅？點解嘅？你揀咗 non-fashion。因為你要揀下面，因為咧我哋有2個 page 嘅，咁你就揀翻下面嗰個，跟住就影片喺度啦，喺度啊，係啦，因為咧我哋平時有2個 account 嘅，呢邊咧就係 fashion account 嚟嘅。如果你見到咧啱啱呢個咧 Amazing Club 直播平台呢一個咧就係我哋 non-fashion 嘅，即係我哋之前可能介紹一啲食招財貓啊，或者係一啲沙煲冷餐啊，我哋就會係用嗰個 account 咯。咁我哋就會分翻開。Fashion 咧就係用冇寫住直播平台嗰個，咁所以大家咧就可以2個都 follow 啦，跟住就可以睇晒我哋平時唔同嘅嘢，同埋就可以分翻落去揾我哋啲嘢咯。如果唔係就好混亂啦。因為我哋大概咧接近每一日都會有直播，咁如果你哋嘅咁樣 search 咧就好似太難 search 啦，咁我記得咧就揾翻我哋咧呢一個冇寫住直播平台嘅呢一個，咁就睇翻第一呢一個咧就係我琴日嗰個直播嚟噶啦，係啦就係咁樣啦，咁我可以揾翻我琴日嗰個重播睇翻，就係咁啦，清楚易明，冇錯。咁嗱，回顧翻我哋今日咧講嘅一啲精選啦，好冇？係啦。仲有一款啊，好啊，講埋佢啊。呢個係咩款啊？呢個都靚噶。好啊，講埋啊。我以為講完添。呢個係咩款啊？呢個係，我變翻大佢先。嗱，呢個款咧就係佢好特別嘅，佢係咧側邊咧有個咁樣嘅勾啦，側邊有個咁樣勾，跟住咧佢就好似一個呢個 design 咧有啲似嗰個H 牌嗰個 design 咧，佢都係咁樣咧，有個咁樣嘅柄，跟住就勾條帶咁樣。咁呢個但係佢個樣當然唔係抄人哋啦，咁啊完全唔一樣嘅。只不過我話呢個設計有啲似佢嗰個咁樣解啫。咁同埋咧，因為佢呢個設計其實都好有時尚感嘅，即係特別少少咯，唔會話好似平時嗰啲得條鏈啊咁樣。咁同埋咧，你呢個打開佢。咁即係兩邊拍鈕嘅，兩邊拍鈕嚟嘅。咁然後咧入邊咧又會有一個拉鏈。咁你會見到咧呢度咧你可以放一啲簡單嘅嘢。因為如果咧我唔想下下都打開個袋咧，其實我就咁樣拍開佢。呢度咧裝少少嘢，裝一啲平時我成日會拎嘅嘢咧，你就可以擺喺呢度啦。跟住一打開佢咧，哇好滑啊佢條拉鏈，完全冇用力咧，佢就咁樣就跣走咗咯。咁一打開咗佢之後咧，佢咧又有條長帶跟俾大家啦，係啦，有條長帶。咁然後咧入邊係會有一格暗格，嗱呢個係冇拉鏈嘅呢邊，呢邊咧就有拉鏈嘅，咁所以佢係有2個暗格嘅。佢係呢啲咧圓碌碌嘅嗰啲樣嚟嘅。然後咧，如果你真係想孭長帶嘅話，你就可以配埋呢一個勾埋落去，咁佢就可以咧勾喺側邊呢個位嘅，係啦，勾喺側邊呢個位咁樣咯。咁但係呢個咧，我哋係有2個顏色，3個，3個係啦，3個顏色，有黑色，跟住有一個咧叫做佢叫象牙白。呢個象牙白佢應該係俾漏咗我哋。象牙白係俾漏咗，呢個叫麻杏色，係啦。象牙白應該同呢個係係啦，同呢個一樣嘅，同呢個色係一樣嘅。咁但係呢個咧就叫做小牛 PU 蠟帕皮革，係啦，即係佢係叫飄皮，係啦飄皮。咁呢個留意翻，牛仔飄皮咁樣。係啦，牛仔飄皮。咁呢個咧就會係麻杏色啦，跟住同埋我哋會有呢個玫瑰粉。嗱呢個咧係極溫柔嘅一個玫瑰粉嚟嘅。咁同埋呢啲設計咧都係非常之時尚啦，同埋好靚。呢啲咧係特別咧，你可以裝少少耳機啊嗰啲咧，呢個位都可以塞落去嘅。係啦，咁兩邊都可以塞嘅。咁我哋呢一個咧就係 A39 429蚊，跟住呢個咧 A40 都係429蚊。呢個係 A37，係啦。咁另外象牙白就係 A38，OK 就係咁樣啦。思想睇多次020，嗯，就係你啱020嗰個象牙白嗰個。
好啊，呢個嗯。嗱呢個咧就係象牙白，咁佢咧就會跟一條帶啦，咁佢咧係咁樣嘅。嗱呢個扣咧，佢係咁樣撳落去，咁佢就會彈開咗噶啦。OK， 係啦，咁一彈開咗之後咧，咁佢條帶咧就係咁樣嘅。咁佢咧係可以咁樣孭，長孭又得啦，側孭又得啦，當然。咁然後咧呢一條帶噶嘛，咁你就可以掹起佢，變成雙鏈，咁咧就可以變成一個短帶咁樣嘅，係啦，呢個係啦。咁跟住咧，你打開咗佢之後咧，佢入邊咧就係呢度一個暗格，一個拉鏈暗格，另一邊咧就冇噶啦，OK， 係啦。咁同埋佢入邊咧都係一個好靚嘅一個波紋，係啦，叫波浪紋啦，叫做鋸齒紋咁樣。係咁樣成個咧四四方方，好輕巧嘅。同埋呢個咧都係用咗頭層牛皮，真皮嚟嘅，但係400幾蚊買真皮袋，係啦，非常之靚。同埋佢就算咧佢啲車工啊、車邊咧，全部都係非常之好睇，係啦，咁樣成個袋就係咁噶啦。同埋後面咧都可以俾你去放一啲卡嘅呢個位，就係咁啦。呢個就係象牙白 A20 ，OK， 好。其實佢個麻痕色都好靚。係啊，麻痕色都好靚啊！呢一個，呢個都好靚。跟住我哋講埋，仲有最後一款，好啊，就係呢個啦。哇！呢個嗰個料都幾靚，佢有少少咧望落似漆皮 feel。呢個係我揾到啦。呢一個咧，佢係咩皮嚟㗎？呢個？咦？呢個睇下先嚇，22，睇下會唔會有寫先。佢冇寫啊呢個。冇寫啊！哦，呢個係 PU 料，係啦 ，PU 料，係啦。咁啊，跟住咧，佢呢一個咧打開佢，又係一啲咁樣嘅磁吸啦。你見到我就咁揈落去，佢自己攝實咗噶啦，所以好方便嘅。咁然後咧，你打開咗佢啦，佢呢度咧本身咧佢唔係花啊，佢係做咗呢特登咧有少少似啲做舊咁樣少少紋喺度嘅。佢本身呢隻皮咧嗰個紋就係咁樣嘅。OK， 即係唔係話我哋用舊咗所以咁樣嘅樣，本身嗰個紋就係咁。唔係喎。係。呢個係咪呢個頭層牛皮啊？黐線，唔係 PU 啊！頭層係喎，頭層牛皮嚟㗎，頭層牛皮。OK， 係啦，頭層牛皮嚟嘅，更新翻頭層牛皮係啦。咁佢呢一個咧就係咧，即係佢應該係打咗一個打兩粒嘅一個頭層牛皮咯，所以佢會有一個咧好似咧令立立咁嘅面，同埋佢粒粒咧。都係脹卜卜嘅，粒粒都係攣得到嘅脹卜卜嚟嘅。咁你打開咗之後，同埋佢咧成個咧，就算佢牛皮咧好輕身啦、好滑啦，同埋佢真係咧成個袋咧點樣執咧，佢都係咁靚。同埋佢特登做咗一個格仔咧，其實咧你係用舊都唔覺眼。同埋有時咧，因為咧雖然佢唔易花啦，咁但係萬一你真係刮咗有啲咩痕嘅時候咧，其實你格仔係更加唔覺眼。同埋呢一個係400幾蚊。咁咧打開咗佢之後咧，佢呢一隻咧係有少少彈性嘅。咁即係佢唔係一個好固定硬死死嘅嗰種皮嚟嘅，佢有咁樣嘅彈性。同埋呢度咧就一格啦，同埋後面咧都會有一格。成個袋咧，你見佢扁扁地，但係佢好好栽。同埋咧，你一即係咁樣粗用，點樣揈佢都係冇問題。呢一個咧，哇，好乞人憎啊！佢有埋個金波喺度啊！佢呢條帶係小香風嘅帶嚟㗎。嗱，大家成日問有冇得較長度？呢條同你講，佢可以較長度。因為佢呢度咁樣勾住咗啦，咁但係咧，你可以咧掹就咁樣夾住佢，跟住咧撳住呢個扣，跟住佢就可以咁樣拉㗎啦。咁但係因為佢而家咧鎖死咗啊嘛，咁樣，係啦。你平時咧你係可以咁樣就可以拉，咁你就可以較長度咯。係咁，但係因為我而家咧呢個位咧個身咧佢連住咗，所以我就唔特別搞佢啦。咁但係呢個咧係會有個好乞人憎地有個金波可以俾你較長度，400幾蚊啊！呢啲 detail 啊真係抵到爆。呢個可以影個相先幫我，因為呢個真係好重點，要影個金波。係金波咯，好靚啊！你睇下佢仲有紋㗎。好靚，呢個成條帶咧，哇，超靚！佢仲要係
哦，佢唔係400幾，佢係700幾。我啱啱有人問呢個，但係呢個哎呀佢冇備版我哋。OK，呢個係400幾，所以係啦，呢個係400幾。咁但係啱啱有朋友仔問嗰個 A26咧，我哋今日冇版喺手，係我哋冇版喺手，冇備到版我哋。係啊，可能佢嗰款可能賣晒，所以冇俾版我哋，俾唔到版。咁但係冇辦法啦，我哋 show 唔到俾你睇。係啊，或者如果你想睇多啲相咧，你可以可能真係要靠喺官網問下，係啦，喺官網揾下。睇下有冇佢嗰個，咁同埋呢一啲咧，頭層牛皮咧，佢係可以防水、防磨，係防潑水。咁所以大家咧唔需要擔心噶啦，呢啲係勁襟噶啦，都係同樣地咧，呢啲金色嘅話咧，都係用咗真金鍍金，所以好襟，唔會甩色。同埋你就算咧呢一個袋咧，你係放遮啦，都係放到嘅。你唔好見佢扁扁地，佢係有可以咁樣嘅，你諗下。所以咧呢個係你點質咧，點樣用咧，都係好好用嘅一個袋，400幾蚊，超級靚。佢連官網都冇圖。係啊，咁啊冇辦法啦，咁係啊。今日我哋冇版，咁唯有即係如果真係睇唔到，覺得冇辦法嘅，咁就下次啦。下次如果我哋有版嘅時候再講嗰一款咯，咁樣。係啦，咁呢個就498。OK， 好，新年前出貨之後幾耐收到貨？出貨之後幾耐收到貨咧，就真係視乎翻佢哋嗰邊嗰個物流啦。我哋呢個就控制唔到，但係佢一般咧出咗貨之後應該幾日。2-3日就應該收到噶啦，所以你哋咧其實應該新年前就可以到手咯，咁樣講係啊，新年前就可以到手，係啦，咁所以大家放心，係啊，新年前到手噶，OK， 好就係咁樣啦。我哋今日啲款介紹晒啦，係啦，啲款就介紹晒啦，就係咁樣啦。嗱，睇下你哋有冇咩款咧特別想我再講啦，因為我哋有喺手嘅咧就已經 show 晒出嚟俾大家啦。咁同埋記得睇琴日啲衫啊，我哋聽日收單啊。咁我今日着嘅成套啦，都係我琴日有介紹過嘅衫。咁我2個加埋咧都係400零蚊，300零蚊，好平啊！呢個200幾，呢個100幾，係啊，呢個100幾啫，所以好平，加埋300幾蚊，就係咁樣啦。咁睇下你哋仲有冇啲咩問題啊？咁可以最後問下我啦，因為我俾少少時間大家咧去睇埋今日啲袋。咁由下播之後咧，就俾少少時間大家睇埋我琴日啲衫咁樣。唔係真係好正，唔係講笑。因為我平時咧啲衫咧，其實我自己都會買嘅，因為咧我揀得俾大家嘅衫咧，其實都係我自己有份去揀俾大家嘅。咁所以我揀得咧就一定係我自己中意。咁所以我成日都會同大家一齊咧去揀靚衫。同埋咧，有時可能我真係即場先至試俾大家，就係好似我平時 shopping，即係你哋陪我 shopping 咁樣啦。咁然後就帶大家去試一啲衫，一試到好中意，我就不斷講，即係逼你哋買。因為即係我自己都買嘅時候，我就真心係覺得真係好正咯。嗱，37有冇？37係呢一個，係啊，37係呢一個。嗱，佢嗰個 size 咧細細地，但係因為佢圓碌碌有厚度咧，咁所以佢係裝到好多嘢嘅。咁同埋咧，嗱你打開咗啦，佢個底咧係有4粒窩釘咁樣嘅，側邊咧呢個位咧可以裝下啲耳機啊，裝下少少嘢啊都得嘅。咁或者係你當佢一個小 design 都得啦。咁然後打開佢咧，其實佢呢個係一個磁吸拍鈕嚟嘅。咁其實佢自己你一放手，其實佢已經攝住咗嘅。你見到係啦，咁樣佢攝住咗。跟住咧，好啦，打開咗佢之後咧，佢係入邊已經有拉鏈。如果你平時咧唔想下下拎嘢出嚟，即係都要開個拉鏈咧，你有時方便成日用嘅嘢，你就可以擺喺度，擺喺呢一度。咁樣你直接咧一打開咗佢，你就可以攝隻手攞呢度呢啲嘢啦。咁如果一啲好緊要嘅嘢，證件啊，一啲銀包啊，你就放大格。而大格呢一個咧，嗱佢入邊係會跟埋條長帶俾你嘅。係啊，咁啊一個粗嘅一個帶啦，係啦，咁佢有一個少少漸變嘅，佢都係一個粗帶嚟嘅。咁然後打開咗佢之後咧，係啦，呢個俾你啊，係啦。咁咧呢個咧打開咗佢之後咧，佢就會有拉鏈格啦。然後另一邊咧，佢就有一個咧冇拉鏈嘅暗格嚟嘅，係啦，就係咁樣。咁啊，成個圓碌碌同埋佢咧都真係裝好多嘢。呢個位咧其實佢都夠闊，可以裝到你有幾大部電話咧都裝到啦。細把嘅遮都裝到啦，同埋呢一啲咧充電器啊，一啲係啦遮啊，所有嘢都裝到噶啦。就算係一啲細細嘅水，一啲嘢飲咧都裝到入去嘅呢一個。咁同埋你又可以長帶有短帶咁啊，呢個400幾蚊呢一個係啦，非常之靚。咁佢就係 PU 皮嚟嘅呢一隻。
款應該係唯一一款 PU 皮啦，今日係啦 PU 皮。我想講原來個26好得意喎，係佢係呢條嘅鏈，跟住同類似呢個嘅款，哦，但係就偏偏冇俾到個版我哋。哦，咁你大概 show 俾大家睇下咯。因為阿朱玲喺度問就想睇26，但係我哋冇版，冇辦法。OK，咁咧嗱，俾個感覺你啦，因為我哋冇嗰個手，冇嗰個袋喺手，係啦。咁你當咧就係呢一個嘅袋，然後配呢一條鏈。但係佢呢個紋有少少唔同嘅，佢係好似 W 咁樣。係啦，個 W 嘅紋嚟嘅，咁但係佢係有少少似呢一個，咁然後佢就配呢一個嘅帶咯。咁佢個 feel 你就 feel 下佢啦。佢個紋就唔係 V 紋，佢係 W 紋，就多一層咁樣。跟住佢呢個鉗就係咁樣 V 咯。係啊，個鉗都係 V 嘅，爭少少咯。但係佢個質料都係一樣，係啊，都係羊皮。係啊，都係羊皮嚟嘅，咁樣咯。咁咧就有得較長度嘅呢個波波呢個帶咁樣咯。係冇錯。OK，就係咁啦。好。但係佢俾得我哋，佢應該係有數。係應該係有咗個實物我哋。係啦，咁所以大家放心，買完之後係有嘅。萬一冇嘅話咧，我哋都會退翻錢俾大家嘅，係啦，就放心啦。係啦，就係咁樣啦。冇錯。仲有冇咩想睇？係啦，有咩想睇話我知就得噶啦。咁啊，今日咧我都自己好中意嗰個拎住，我中意嗰個啊，拎住嗰個。係啊，拎多兩下就係你啦。拎多兩下就係我噶啦，耶！呢個真係好中意啊！呢個好靚啊！即係我等我翻去同康康講先，我話康康呢個袋好靚啊！你咪有個靚貴噶咯，咁樣係啊，唔係嘅，呢個都係咁靚，但係平啲喎，咁樣平嗰個未有啊，係啊，呢個未有啊，咁女反應嘅直係平啲啱啊，好啊，跟住呢個咧，呢個佢係有拉鏈格啦，跟住有兩個暗格喺度啦，然後咧佢其實咧圓碌碌咧又係好多嘢，同埋咧佢呢個夠深咧夠闊咧，所以咧係可以放好放，你見佢個樣好細個，好輕身啦，但係咧可以裝到好多嘢，又係遮又得，同埋咧拎上手咧，我中意咁樣拎係勁好睇，跟住咧插下袋咁樣咧，影相咧就係勁好睇噶啦，嗱影相就係超好睇。呢一個咧，尤其是咧，你平時咧一定要着牛仔褲啦，着牛仔褲嘅時候拎呢個袋咧，就係好後生嘅就襯落去嗰個感覺，同埋佢真係絕對唔細噶，你信我，佢真係載到好多嘢嘅。我屋企有個真係類似嘅袋，但係咧，你會發覺佢望落同佢實際嘅容量咧係爭好遠嘅。你好似無底一個黑洞咁樣，你可以係咁載咧，你會發覺點解仲有位，因為佢係咁樣圓碌碌。個袋口細，但係佢圓碌碌，所以變咗佢係好好裝嘢。所以呢個大家一定要買 A5 888蚊 A5。OK， 好啦，咁同埋今日啲地圖袋啦，有一啲大袋啊，嗰啲咧都要同大家介紹，譬如話呢一個啦。呢個都要今日同大家重點推介呢一個大袋，返工人士好啱，同埋咧佢性價比極高。雖然佢即係1088，然後佢仲有一個嘢送，仲有一個袋仔送嘅。咁呢個扁扁啲嘅袋仔，平時大家可以咧擺手機又得啦，擺下一啲錢啊，或者係簡單出下去嘅時候拎呢一個又得，或者甚至乎你當佢一個銀包，只要拎住佢咁樣擺喺度，又唔驚俾人哋撻嘢，係咪？咁同埋咧呢一個袋咧真係容量好大，就算咧我哋啱啱測試咗，電腦又得，文件又得 A4 size 都得嘅。咁你咧成個袋好輕身，唔會重，同埋拎上去佢都絕對唔累贅，同埋唔會話太大個 size 係啱好，同埋價錢咧我哋今日係半價。如果你喺出邊買咧係2000幾蚊，我哋今日咧係1088，仲有呢一個袋仔送埋嘅1088，連埋呢一個送埋俾大家。係啦，咁啊灰色咧就係 A16。如果你咧中意咧粉色呢個超靚，粉色呢一個 A17，咁樣就係 A17。係啦，咁當然啦，如果你中意沉穩啲嘅話，你翻工啊真係唔想去咁 colourful 嘅話，你咪揀呢一個咯，灰色咯。係啦，咁啊灰色 A16。我啱試過上膊咧，我 feel 到呢個係一定唔會話跌膊嗰種袋。係啊，唔會係跌嚟跌去㗎。好穩陣㗎，你擺上去咧好穩陣，同埋好靚嘅呢一個，兩個顏色都好靚。OK， 係啦，就係咁樣啦。好，嗱，如果大家咧冇其他問題咧，咁我今日又差唔多㗎啦。
係啊，咁咧聽日我哋有冇直播？聽日有，聽日我哋係床單，係嘛？聽日係唔係？聽日改咗喎。哦，好啊，唔記得咗。聽日好似係床單啊，咁留意翻啦，我哋聽日9點鐘左右又同大家見面啦。咁我唔記得咗實際嘅 schedule，你睇翻我哋我哋會出 post 做一個預告嘅。咁啊，聽日都係同樣時間9點鐘同大家見面啦，好唔好？咁如果今日冇問題嘅話咧，嗱記得遲咗入嚟嘅朋友仔咧睇翻我哋今日呢一場嘅重播，同埋記得睇我哋琴日嗰個 fashion 場嘅重播，因為咧我哋要趕及新年前咧去出貨俾大家，希望大家新年前收到貨啦。咁所以咧，我哋今次只會擺2日時間收單嘅啫。咁2日之後咧，你就再買唔到噶啦。因為我哋咧，如果等太耐咧，就會有啲朋友仔會驚咧新年前出唔切貨。咁所以我哋就會將啲時間縮短咗。咁就大家確保新年前、新年嘅時候，你就可以用到我哋嘅新袋，同埋着到我哋嘅新衫啦。OK， 好啦，咁啊，今日時間差唔多啦，我哋聽日咧夜晚9點鐘再同大家見面啦。今日多謝晒大家，咁啊晚安啦，晚安，拜拜，拜拜，拜拜。